大家好，我係老馮。相信大家都知道，我哋講慢慢傾咧，就俾一啲人惡意咁對，導致到我哋俾人評。咁我哋以前錄製嘅影片咧，經過連日嘅努力已經 download 晒落嚟啦。不過因為我哋嘅頻道係俾人移除咗啦，所以再出翻啲片咧係有一定程度嘅風險。為咗避免呢個麻煩，咁我哋商議之後咧，就會將部分影片作重製版本重新上載。而重製版本咧，我哋會有少少內容嘅調整，同埋亦都會有一啲相應嘅措施，避免俾人再度惡意檢舉嘅。喺度要再次感謝大家嘅支持，多謝各位。大家好，歡迎收睇8月27號星期三晚嘅節目。我係你哋嘅節目主持人暨龍軍總司令暨隻秋王米俊，繼續嗱，終於去到港漫動力4第4階段啦。係，我哋喺今年咧就只係買咗15本，咁啊分別買咗《Neverland》、小妹蘇飾，跟住有無人、雨雲者，宋書人、魔法少女、小黃快跑、三腳阿準成道、路祭、白日夢手杖、單車踩得快、一點嘅古怪、失敗的我、秘方之盾、上年節物架同埋下世唔做追星狗同埋 Bonus 嘅。係啦，咁我哋今年都係買書撚嚟。係。至於唔買咧，咁應該嗰個製作者諗下點解啦。係啦。係。同埋購買都係消費者嘅選擇，又唔到人家説三道四嘅。係啦。咁啊，佢啲邏輯係好有趣嘅，咁冇辦法啦。如果佢邏輯唔係咁有趣，佢就唔會做啲咁嘅行為，做啲即係咁，真係唔識講我都。其實本身我哋對上三組唔想講，都唔會講咁多嘢嘅。不過有啲人自己唔怕魚唔怕醜咧，咁啊話法啦，自己申請。你要衝個龜頭出嚟俾人揼佢係嘛？係啦，咁對上嗰3集咧，我至多都係講我係精明消費者選擇，咁我都唔會加第二句嘅。不過今集我哋加咗第二句啦。就係咩啊？拒絕購買垃圾作品。好嗱，咁啊，事不宜遲啦，係啦，因為開始之前記得 like、追蹤、share、訂閱、課金、睇廣告，係啦。咁亦都簡單講一講我哋今日嗰個流程啦。咁我哋就首先會由中游開始講，因為中游上唔到天下唔到地咧，就最冇刺激性嘅。係啦，咁啊，跟住就會講完中游之後就會講就護級啦嗰幾本啦，跟住就到爭標嗰幾本咁樣，係啦。咁個流程大家清楚咧，咁我哋就開始啦。好啊。咁由第6開始數落去，定係由第10開始數翻上去咧？10好啲喎。10開始數得 ，OK 好。咁啊，竟然頭炮係你啊！攞翻出嚟先，我揾下先喺邊度？個名係咪先？呢個係呢個。好，咁你嘅第10係咩啊？第10係 Neverland。好接近喎。你講晒5個先，跟住到我啦。好。嗱，我嘅第10開始數上去咧，第10就係蘇飾，就係小燕嘅。咁啊，即係佢識噏上去係咪？係。咁啊，第9就係阿祖哥嘅三腳啊，係啦。咁啊，跟住第8就係宋書人，係咪好竟然個排名係叫咁低咧？跟住係第7係曹總嘅失敗的我，係啦。跟住第6就係有個評級同我一樣喎，係咩？路祭啊？係啊，因為路祭其實幾好睇嘅，但係有個死症又係即係好難搞嘅。即係之前我哋都分析過啦。如果解決到個問題多少嘢嘅話咧，喺我心目中佢上真標嘅。係咁你跟住你嘅10號，你睇你哋噏晒先重複嘛？得 OK 好。嗱咁啊，第10開始噏先啦咁樣。咁點解會排蘇飾會係第10咧咁樣？因為嗱，其實如果你講故事、講內容同埋即係講一啲可能風俗啊，即係當時宋朝嗰啲嘢咧，其實係啱我口味嘅。但係我界定佢呢本嘢係離咗題，因為其實佢做咗5分2到啦嘅篇幅咧，係同蘇飾完全冇關嘅，即係同個主線任務冇關。係啦，如果你本書叫做蘇飾小妹日常咧，咁佢嘅排名我諗會升幾位嘅，係啦，因為你去到其實你改咗個書名個大綱，去臨尾先至楞一楞蘇飾條橋咁樣，仲要係條蘇飾係用嚟結尾嘅，並唔係一條主線，因為你本書係個皇帝自己最尾都講咗，係話我由頭到尾都冇諗住懟冧阿蘇飾，咁即係話你翻唔翻落去，你做啲咩行為都好，係唔影響佢死唔死咯。唔係佢呢度開頭有少少解釋就話咧，開頭
因為佢收埋咗啲嘢，跟住俾人發現到，令到阿蘇軾嘅情況咧雪上加霜，同埋喺個歷史記錄咧就係改咗啊嘛。咁其實係唔通噶。但係如果皇帝即係你，其實呢本嘢你自己 set 嘅啫嘛，你唔安排皇帝講嗰句說話咪冇事咯。係啊，更甚者啦，其實整係只係攞個電話有一個模擬 AI 嘅人喺度講嘢，就解決呢件事咧，就漏咗少少嘅。係好流，係啦，咁完全係冇嗰個緊張感，同埋冇嗰個必要性同埋必然性。即係佢講到個即係講到件事好宏大、好偉大，但係解決只有簡單嘅，攞個錘仔一嘢卜得咗。係啦，甚至乎可能就算佢唔卜，可能個可能個皇帝可能係今日諗住取死，但係瞓醒諗住，都係唔死，佢就可能係咁嘅啫喎。嗰個流程咯，咁變咗就個主線嗰度故事，我覺得會係出咗問題咯，咁就冇辦法啦，要擺佢第10啦。係，咁第9就係三腳啊。咁點解祖哥嗰本會係排第9咧？就係因為呢本書嘅內容太 sad 啦，係嘛？咁啊有少少劇透啦。咁一開波主角個老豆係應該係釘咗嘅。咁啊，佢老豆一定釘咗，因為裝香啦。唔係呢個係主角，小朋友係呢個主角啊，係主角個老豆釘咗啦。咁主角個阿公喺背景人物啦，都係釘埋嘅。咁主線人物佢婆婆到臨尾都釘埋，係嘛？咁你釘嘅時候，仲要係帶住遺憾地釘，唔係心息而釘，係去到最尾，係帶住一個遺憾，阿婆婆仲係帶住一個遺憾，同阿媽嗰個心結係未解開嘅，咁變咗就係阿媽就係帶住個遺憾，同阿女繼續喺阿婆婆嘅屋企入邊相依為命，咁樣就end 咗個故事。我覺得太 sad 啦。你知我中意啲即係開心啊，happy ending 啊，大團圓結局啊 ，BBQ 啊嗰啲咁樣咯，咁所以變咗呢係純粹係唔啱我口味啫。但係其實佢入邊係個故事係唔錯嘅，係純粹唔啱我口味，所以會排落第9嘅啫咁嘅。有個咧仲有條柒頭夾個龜頭出嚟喎，屌你老母臭啊！喂，我都覺你哋有冇睇標題啊？我哋係精明消費者嘅選擇，拒絕購買垃圾作品。咁個垃圾人即係好似你條柒頭嘅作品都係垃圾嚟嘅啫。嗱，之前嗰3集我都唔會公開咁講。屌你老味關撚事咩？本書將軍好噶，你噶柒頭，你真係戇鳩啊！你真係。最重要係咧，啲錢係我嘅，我中意買邊本就買邊本，我俾乞衣都唔俾你嘅，你賤個乞衣啊！講少少額外嘢啦，係咁啊，因為之前咧呢個禮拜同上個禮拜3咧都有人留言話課金嘅，但係最後都冇收到。咁為免我哋內部咧有啲咩誤會咧，最好以後課金 pay me 嘅話咧就cap 咗圖再 send 俾我，咁以免我哋之間有啲咩誤解就好啦。因為咧，我當其時都有睇住直播啦，啱啱收到個 pay me，咁啊可以同大家講聲飲杯嘅。係啊，因為咧就試過真係出現咗一個問題係見到有觀眾話話 pay me 啊嗰啲嘢嘅，但係咧即係暫時因為我控制住個 account 咧，但係我就睇唔到任何嘢嘅，即係唔好令到我哋之間咧打交啊咁樣咯，咁會好啲咯嚇。係啊，因為不必要嘅誤會就即係大家都唔想。係啦，咁啊當然啦，非常咁多謝你哋嘅支持啦。阿老馮啊，喂，我想問一問，係咪9月、10月係咪有課金㗎？試咗先，有幾多？我知啊，10月前嘅數咧，係冇全 PayMe 都係影嘅，嗰晚慢慢傾嘅啫。特攝講座嗰邊冇㗎。好啦，嗱咁啊，唔好理佢啦。咁啊，第7就係失敗的我被放置上了置物架啦，咁樣。咁其實佢入邊講嘅嘢咧，好豐富嘅。我覺得睇完之後咧係有嘢落到袋嘅，就係究竟你遇到一啲事，究竟呢件事係一件好事定係壞事？其實係全憑你自己個心境
去點樣去面對呢一件事。可能我打個假設，譬如我踢波俾人炒七粒啦7-0咁樣樣，咁我其實可以好撚憤怒，屌，即係俾人輸7-0係一件好羞恥嘅事。係嘛？咁令到我因為羞恥而令到自己即係無地自容，會有個負面情緒，好憤怒咁樣。咁亦都可以咁睇，我喺呢7球入邊，我認知道自己嘅不足，我下次避免犯咗呢啲錯誤，係嘛？去避免輸呢7球。咁即係純粹係咩角度睇咩件事？呢個我呢本書，我覺得我嘅睇法係呢一樣咯。咁但係點解都去唔到爭標咧？就係你知大家我個人嘅口味就係中意啲即係爆山冧城啊、觀能刺激啊嗰啲，同埋要有過癮嘅。咁因為佢呢度其實佢個橋段就因為可能係女性編劇啦咁樣，佢比較細緻一啲，就可能我哋男仔睇咧會有少少叫做平淡，但係其實係 touch 嘅嗰啲嘢，但係就我覺得唔夠 touch 咯，佢有，但係就好淡淡嘅。係啦，咁佢後尾都有啲動作場面嘅，即係純粹好似好似包括第過關怪獸追擊佢啦。係啦，呢個我諗應該係阿曹總喺本書入邊加落去嘅，即係避免成本書即係太平面太直。係啦咁樣，但係其實我覺得呢本書都完成度幾高嘅，同埋佢後邊嗰個 happy ending 嚟嘅，咁其實係都符合到我嘅期望，即係唔係 bad end 啦，咁樣後尾都係個 open ending 加 happy ending 啦咁樣，咁都幾好嘅咁樣。希望阿曹總同阿蔡潔有更加多嘅嘗試，即係帶多啲更加好嘅作品俾我哋啦咁樣。好，咁就因為驚時間唔夠啦嚇，咁第6就係路祭，咁幾乎係爭標噶啦咁樣，咁因為其實佢入邊嗰個故事咧。其實咁多本入邊咧，我係想一次過睇晒，或者咁講，即係我係好想睇追求性，究竟佢點樣解咒咧？係啊，睇到哇，臨尾最尾個節咯，好似仲未入到題喎，喂，睇，好啦，總之睇到最尾，解到咒啦咁樣，即係佢吸引到我睇落去咯。呢個係咁多本佢係第一嘅。咁但係即係因為可能即係又係題材問題啦咁樣，同埋可能我對嗰啲叫咩都市傳說咧就唔多熟，變咗就係我睇完之後咧，我要同阿老馮傾，咁阿老馮同我補習翻一啲都市傳說啦，同埋佢入邊嗰個咒語嗰兩個都市傳說嘅內容係啦，同埋佢嗰個叫做咩詛咒點解會係詛咒落好人身上咧咁樣？但係即係阿老馮解釋翻俾我聽，佢嗰個詛咒其實係 random 嘅，唔理你係好人壞人，點知你係啦，點知你跌落咗嗰個位，你符合咗嗰個條件，即係就到達嗰個位，你就瀨噶啦咁樣嚇，咁我覺得啦，咁呢個詛咒嗰個。即係其實等於門檻係咁，嗰個地方有喪屍病毒，你去到自然會感染到㗎啦。係啦，即係就唔關你做過啲咩事嘅咁樣嚇。但係你做嘅事就係你去咗嗰度。係啦，咁唯一一樣我覺得可以處理得好啲嘅咧，就係佢遇到第一次之後咧，佢突然間一跳就跳咗5年咁樣，跟住就佢入邊就有好多嘢改咗同埋補充咗咁樣。我覺得呢個位可以處理得好啲。因為老馮就講就係可能佢本身已經其實係已經係拜咗師傅，已經係識少少。咁過咗呢件事之後咧，咁加到呢5年入邊咧，咁佢就喺呢一方面更加深造某啲嘢，咁我覺得會比較係暢順啲咯。因為其實如果睇張白紙咁，我毫無頭緒，我點樣去揾咧？唔係，其實而家嘅情況嘅主角咧，就應該要定位佢類似僵屍先生啊、秋生啊，佢哋兩個。而家個主角就直頭連秋生都唔係。係啦，咁另外有一個就係佢個仔咧，咁佢阿老馮話其實點解佢會話即係好似碰車咁會有交通意外出現咧？咁就係因為其實個仔都係中咗個詛咒，所以佢有呢啲行為嘅時候咧就會發生啲車禍咁樣。咁其實我覺得嗰個位咧，佢可以加翻少少解埋，即係解釋埋佢個仔都解埋咒，我覺得會比較上圓滿一啲。因為其實如果我完全唔識嗰個都市傳說啊，都市傳說咧，我會覺得呢個故事未完嘅，因為佢個仔未解嘛。因為佢個仔俾人捉咗，我解咗咒放翻佢出嚟，咁但係佢個仔碰車嗰樣嘢，點解釋咧咁樣？咁都係要老馮話翻俾我聽。其實解咒嘅時候咧，就連埋佢個仔嗰單嘢一齊，即係都清埋嘅。即係佢個演繹應該係咧，就唔係好似解嗰兩個人咒，直頭應該佢演繹應該類似就係開發疫苗，全世界都通用嘅，咁會比較好啲。即係而家咧就好似淨係阿俊仔中咗病毒，我幫佢打咗啲病毒，佢冇事，但係去到嗰度都繼續病毒。但係如果要一好嘅處理方就其實就唔係打走俊仔病毒，係開發疫苗，打完嗰一針就所有人都冇事。
咁同埋最尾嗰個結尾咧解咒嗰啲嘢咧，我覺得有兩個地方可以做好少少，就係我個人認為啦咁樣即係完全唔係對作者有不敬啦，我個人認為啫，就係我覺得解咒應該係留翻俾主角自己去解翻，因為其實最尾解咒嗰個咧就並唔係主角自己解，係師兄幫佢解咗嘅，同埋就係解咒咧只係師兄順便跳落嚟出咗招飛龍壓頂咁上下嘅嘢，跟住就that's all 就雨過天青咁樣，咁呢個可能係因為篇幅唔夠，佢就喺呢個位簡化咗啦咁樣，我覺得嗰位可以俾多少少篇幅交代，我覺得會好啲。其實而家就變咗真係僵屍先生要靠個主角個師傅，係啦。無論係錢小豪係嘛，定係阿許冠英嚇，每一個兩個其實幫唔到件事嘅，一定要邊個啊？九叔係，咁就變咗可以再處理得好啲咯咁樣嚇，但係都要再讚翻佢一次，佢嗰個封面非常之精緻啦，咁樣係其實係雙封面嘅咁樣啦。呢個封面同埋一個車禍封面啊，咁樣呢個佢係好用心嘅同埋佢後邊係畫過兩個封面嘅，咁樣俾大家都望多一次啦。咁呢啲誠意滿滿就即係 show 翻俾大家睇咧，就會加分嘅。但係你係咪跳咗送書人？咦係喎，點解跳咗送書人嘅？我點知你？我就聽我啲諗我都唔對路喎。即係閪佬神木咯，屌嗱聲。唔好意思，嗱補翻第8送書人啦，咁樣。咁次序上始終咧，順次序第6係路祭，第7係失敗，我被放上鳥之物架。係第8係送書人啦，唔係第6啊，第8係送書人。咁因為佢扣分嗰個地方，即係我眼中即係扣咗分嘅地方咧，就係佢第3篇嗰個篇幅，我覺得過分地多咯。我覺得應該係描寫翻男女主角嗰個會好啲，因為其實喺女仔嗰一篇嘅時候咧，其實都好圓滿交代咗嗰本書嘅來歷，同埋就嗰本書已經知道咗係嗰個女仔重新買一本跟睇完之後就俾男主角做一個互動啊嘛。咁女仔嗰度咧，即係嗰個負責送書嗰個咧，咁簡單交代翻佢嗰個送書嗰個動機咧，其實就已經係 OK。跟住我覺得後邊嗰啲篇幅咧，就係要講翻就係。其實送書人，其實我哋就係因為我哋每一個買咗書嗰個就係被送書嗰一個，我覺得會好一啲，因為其實佢已經有咁嘅意思㗎啦，因為佢入邊就譬如有啲書籤啊、樹葉啊、電影戲飛啊咁樣，係融入翻佢個故事入邊，因為男主角都係揭到本書有樹葉攝咗喺度啊，同埋攝咗電影戲飛啊咁樣，咁如果我睇咗，我咪就係嗰個男主角咯，我自己睇呢本書都係用咗有翻呢個書嘅做書籤，係啦，咁我咪就係嗰個男主角咯。我送書人俾我嗰本書，咪就係呢一本書送俾我咯。咁如果我覺得咁樣處理會真係會好啲咯嚇。同埋佢嗰個係用咗電影手法去演繹嘅，同埋佢後邊啲花絮咧，其實幾有趣嘅。因為佢譬如甚至佢男女主角啊，佢譬如有啲後邊嗰啲，譬如鋪上去社交網站嗰啲相啊，嗰啲同埋幕後花絮啊咁樣，呢個係幾有趣嘅。我覺得編劇係有叫做有野心，想將呢個故事擺上電影嘅。咁我支持嘅。如果呢本書即係如果呢個故事擺上電影嘅話咧，我會入場支持嘅。咁但係就如果擺喺90分鐘咧，我入邊就肯定唔夠啊！你要再加多啲嘢落嚟啦。咁啊，希望可以到時真係見到有呢本電影，有呢部電影出現啦。咁樣係，咁就到老馮。好，進仔嘅中游講完，輪到老馮嘅中游。咁老馮嘅中游首先都係有路祭，係跟住失敗的我，跟住 Neverland 小王你三啊，呢個咧喺你度好嘢啊，係喺我度。小王快跑，係。好，咁送書人送書人啊，我前列好，其實中游嘅質素咧其實都唔差嘅，即係我講喺我心目中啊。咦，我哋排名數上去啦。好，咁我順次序分別有第10位 Neverland 小王快跑第9，跟住失敗的我被放棄之物加第8，咁啊三腳蝦第7，另外路祭就第係啊路祭同我哋一樣噴喎，我哋都係調轉咗，有啲都係調轉咗啫。好，咁先講第10位啦。Neverland 其實本身啲同樣以女性畫家喺今屆表現嚟講咧，佢啲畫其實幾市正，即係睇落去幾乾淨嘅。對我嚟講啊，同埋亦都善用啲色彩效果。雖然佢唔算話好色彩好豐富，但係佢適當嘅時候會調節，有陣時會用深紅去表達，有陣時用紫藍色去表達，即係講唔同嘅場景劇情，佢會用唔同嘅色調咧去顯示。咁對於某啲書淨係單色去顯示咧，就效果係高好多。對比喺無論小妹蘇飾啊、魔法少女啊、朱星九或者係小王快跑嚟，女性漫畫家今屆嚟講，佢係畫面嚟講係最好嘅，即係喺我心目中啊。好，咁另外喺呢個
故事之中啦，其實佢都有啲心思含義可以咀嚼嘅。當然，好似平俊仔話齋啦，有啲嘢其實佢都明不白嘅，只不過喺我心目中啊，佢只係講個追逐嘅過程，然後自己去解脱一嚟嘅。咁喺呢一個階段嗰度啦，以故事嘅內容，佢有敘述嘅細微啦，畫工其實都精緻嘅，至於表達技巧其實都算係上乘嘅。只係唯一有少少可惜就係有啲嘢其實可以講得清楚啲，唔需要即係下下咁深層次去了解。對於一啲讀者嚟講係 OK。咁而最重要啦，喺呢一度其實佢都用一句説話咧，去帶出咗呢本書權一個重點。係啊，其實佢一開頭已經講咗啦，就係呢一度。其實呢一句那些永恆的執念將令你永遠無法到達永恆地。係啦，其實本書個主角就係永恆嘅執念。係啦，所以佢永遠去唔到，所以佢要不斷喺呢個空間呢個思考嘅過程度。係啦，所以其實你睇第一喺故事未正開始之前，你了解咗呢句咧，其實你了解故事咧就會容易啲嘅。好，至於屎忽鬼啊，唔係，你覺得我哋咁可憐，你走啦，你唔好落喺度留言啦，係咪先？我哋咁撚慘，我哋 view 數咁低。喂，講真，我哋 view 數低嘅，不過點都高過你個台嘅，係嘛？我哋咁慘淡，你由我哋死啦，你唔好理我哋啦，你走啦，我求下你。唔係，最重要係我哋唔係靠個 view 數揾食，進仔嘅人高過你嘅，係你真係。咁我哋係啊，好撚慘噶，我哋好撚屎啊，我哋唔好搞我啦，係咪？你個留言做乜撚嘢啫？係咪啊？唔係咁老實講啊，咁我又唔係好有錢嘅，不過每年股票啲股息應該多過我呢個台嘅收入嘅。黐撚線嘅，你出本小說你咪自己出咯，關我撚事咩？可以好啊，同你講，我只會用翻我呢個節目嘅標題，拒絕購買垃圾作品，而你神木逢咩啊？逢拍壁就係喺我心目中嘅垃圾。唉，你自己出去賣廣告，你唔使喺我哋度賣廣告，我哋冇人睇啊！賣廣告冇撚用㗎，我哋嗰啲咧係唔會睇你嘅。你問下呢度在場嗰30幾位網友，有冇人會支持你本小說或者漫畫先？嗱，你問下佢哋，如果佢哋有人支持嘅話，咁你多謝佢，但係唔需要多謝我哋，因為我係很肯定唔會買你柒頭逢拍壁本書。唉，真係影衰勝服啊！真係，咁我亦都唔介意，即係攞將你偉大嘅落格30蚊件事咧陽光大嘅。真係好啦，跟住第9，好，呢份咧講晒啦嘛，呢份咧講晒嘅，因為佢講晒之後先回應呢個幾廿蚊都冇嘅屎忽鬼。喂，咁就講你本文字小說，喂，使唔使人哋俾錢㗎？喂，使唔使要人哋sponsor你印刷費啊？支持先，你有冇錢出㗎？咁就講。其實出少少好平㗎嘛，係好平，不過喂幾廿蚊都貪喎，你銀包有幾多啊？即係講真，即係我未寫過書啊，我都出到啦，我係嘛？即係我有錢啊，係嘛？我打電話俾阿方老總話我出書，我俾錢啊，我都出到啦，出本白紙得啦，有錢咪得咯，有咩咁叻啫？我真係冇可能咩啫？你本書大買先係叻啊嘛，仆街啊！真係。嗰時總好似仲想拗啊，方老總幫佢出書添嘛？唔係啦，屌你個咩？你老風阿方老總一嘢收你皮啦，真係搞笑。係好，跟住第九位咧就係小王快跑。係啦，其實小王快跑咧啲畫工就可能對於某啲讀者嚟講唔吸引嘅，我都唔否認嘅。但係佢有自己風格嘅，同埋佢嘅寫速真係話成隻狗咁樣嘅。係因為佢真係做成隻狗咁樣。某程度見到佢，我都相當同情佢小王嘅遭遇嘅，我對佢深表同情。但係其實個故事主要都係想透過一個小朋友嘅視覺或者佢嘅人與人相處，帶出啲信息。好似之前嘅管理嗰個大廈嘅管理員，因為佢嘅影響之下，都決定要跳出呢棟大廈，見識下呢個世界。其實佢係有啲故事想講嘅。咁當然啦，入面其實角色就唔多嘅，就算連埋冇出過場嘅小妹妹阿媽咧，得5個嘅啫，但仲有個唔係人添，係咁但係以故事層面嚟講咧，我收貨嘅。而畫工雖然唔係一般即係大陸嗰啲啦，但係佢嘅自己風格叫做可以標奇立異又好，或者係真係有孩子嘅道路，咁我個人都要俾一個肯定佢嘅。至於技巧其實技巧就可能有改進空間，呢個係事實嚟嘅，係啦，因為始終一本漫畫咧，有陣時雖然佢想刻意用啲即係簡單啲線條，不過有陣時就略嫌簡單得滯。其實呢個可以有少少改進空間，係至於誠意度，其實雖然有陣時
雖然就可能都大格有啲跨版，但係都超過160頁嘅話咧，咁個界定都叫做俾多咗我嘅。同埋佢線裝啊嘛。係啊，咁呢個政策都好嘅，令到你冇咁易咧見到本書。其實線裝我加好多分啊，而家可能我都唔覺得線裝有咩冇，原來線裝可以打開晒本書。如果當然啦，如果有跨版咧，線裝個效果好啲。係啊，如果冇跨版嘅話咧，線裝就所以龍哥如果出精裝一定要線裝。屌你啦，龍哥咁撚多跨版，大佬。係。係。好嘅，第8就失敗的我被放之物價。咁本身喺我一開頭未睇咧，其實我評價就好低，或者我前設就好低嘅。因為個名嘅問題。係因為同埋編劇嘅問題。主要個編劇即係個名就唔關事。係啦。即係呢個先至聲明啊，因為我對於某個大台咧就心痛惡絕。係。所以同大台有關嗰啲咧，我自己都自然咧就打折扣。但睇落去其實古仔幾好睇嘅，而故事主要都係一個心靈救贖嘅過程啦。因為心靈救贖唔單止係佢個工作，而係佢人生都係一塌糊塗嘅。無論佢同佢阿媽嘅關係，佢阿媽煲完湯擺咗2日都未飲過。佢個條仔未係老公，福你個街個條仔幫佢搬出搬入啊，搞都搞亂。但係到最後其實個條仔係頂佢唔順，因為個條仔喺佢心目中原來好似乜嘢地位都冇。反而當佢想修補關係先發現，原來平時條仔影相唔係影自己，淨係影條女。即係響佢想修補關係先發現，原來條仔一直默默咁付出，但係佢完全冇重視或者冇發現過。而直到因為中間響呢個展覽會發生嘅過程俾人誤解，然後自己去咗一個失敗嘅空間裏面啦。其實佢係有一個冒險嘅過程，而之中亦都令佢去反思自己嘅行為，咁令佢係一個係可能唔係好識點樣處世嘅人，係慢慢變成一個可以兼顧好多嘢嘅角色。其實佢嘅進步係好明顯嘅，而且呢個公仔咧，其實又真係幾討好嘅，係啦。雖然佢有啲就超級係嘅表現，直頭可以勁到我可以虛無警。呢個我都覺得應該係阿曹總加翻上去，要俾翻啲動感本書。我覺得啊，咁所以整體嚟講啊，無論故事層面，雖然故事層面又好，畫工當然唔需要質疑佢啦，曹總咁嘅畫工呢個絕對毫無疑問嘅，故事表技巧都冇問題嘅。咁總體嚟講，誠意其實佢係啱啱好計過度過，不過佢多咗少少嘢俾大家睇。就除咗個故事，去到後尾仲會有曹總嘅後記同埋阿蔡小姐嘅後記啦。所以呢一度誠意度都會加翻分嘅。咁真係唔好意思，唯一可惜嘅就係大台有關咯。嗱，先至聲明曹總，即係希望你唔好介意。件事唔係針對你。因為老馮係立場行先嘅。係啦，我行到好硬嘅，所以真係唔好意思。但係真係幾好睇嘅，即係純粹自己觀感問題。好嘅，第7位三角鴨，咁同阿眾仔講嘅都差唔多啦，但係我覺得講嗰種劍中嘅關鍵。咁本身其實故事係 OK 嘅，即係都係溫情小品，即係響過程裏面化解3代之間嘅矛盾啊誤會，其實 OK 嘅。不過問題係即係好多嘢咧就唔交代，即係譬如主角即係呢條靚妹個老豆去咗邊咧，邊個係佢老豆咧，甚至中間都牽涉到個阿嫲嘅個阿婆嘅回憶。嗰段嘢後尾又講個回憶，原來有個人掟咗封信，諸如此類。咁因為咧喺個故事入邊咧，其實冇明確講個女仔個老豆係走咗失咗蹤，定係釘咗嘅。我估係釘咗啫。因為佢喺個故事入邊，嗰個男人係曾經承諾過會好好照顧阿媽嘅。咁除非嗰個男人係即係姑爺仔啦，或者係嗰啲叫做咩啊？始亂終棄嘅陳世美啦嚇，除非係陳世美啦。咁我 suppose 佢講得呢啲嘅應該係嗰個負責任嘅人，但係唔喺度 suppose 就係應該係死咗嘅啫。咁但係都係要估咯，係冇講過㗎。同埋佢中間嗰兩段回憶，即係一中段同尾段啦，其實好似佢係的確係講緊同一個人，但係因為佢講得太含糊，或者太過啲線索太隱藏啦。咁如果大家用另一種書嘅角度，譬如你想睇金田一。睇福爾摩斯嘅話咧，咁呢啲解謎部分係 OK 嘅，係啦。如果佢係金田一打分，係啊。如果你睇開嗰啲再睇呢個咧，你會喺個畫面同埋喺對話故事入邊咧揾到啲蛛絲馬跡補完翻成個故事嘅，係啦。但係我就係忽略咗嘅我自己。而最重要呢本唔係金田一啊嘛，因為佢加咗太多需要推理嘅元素，咁我下下要推理咁冇計啦，係咪先？冇辦法。而最慘呢本書唔係要推理啊嘛，你係講古仔俾我聽啊嘛。所以呢一個我覺得係呢一本書本身製作質素上乘嘅，不過加咗太多需要推理嘅元素。咁最關鍵唔係推理小說，唔係推理漫畫加推理元素咧，係要倒扣嘅。
係本身加咗嘢已經加分嘅，但係你加咗啲咁嘅嘢就要扣分咯。即係椒鹽雞翼你再加啲豉油落去咁樣嗬，就鹹得滯啦。咁樣好，跟住第六路製，咁其實總之大致上都講咗噶啦。咁我講翻我自己要加嘅重點啦。其實今次呢本書啊，路製係以兩個都市傳說為主啦，分別係三聖石啦同埋屯門公路嘅都市傳說去串連嘅古仔。咁以佢主打嘅 target 啦，就係中意都市傳說嘅人，所以中意都市傳說一睇咧，應該就唔會太難理解或者一定知道前因後果。但係如果佢要打個 target 係廣泛嘅大眾咧，咁就好容易令到一啲唔清楚嘅人咧睇唔明或者係支離破碎，因為佢理解係不足。所以佢如果加多樣嘢，就係可能喺本書加多少少一兩頁嘅專欄介紹翻呢本書提到嘅都市傳說，譬如喺屯門公路有3隻鬼打麻雀啊，或者三聖石嘅都市傳說，對於一啲冇睇開嘅讀者啊，就算睇完明嘅，即刻睇下嗰個注解係咩先。咁注解睇完，如果你咁都唔明咁冇辦法啦，係啦。但係如果加注解，就好似以前讀中文課明係咁，有陣時會有注解，咁直接睇完啊，咁對讀者入門嘅門檻咧係低好多，亦都係可以令到就算我中意都市傳說，我睇完好中意本書，介紹俾一個唔中意睇都市傳說或者冇興趣睇都市傳說嘅人，咁睇落去佢都會容易啲。係啦，其實咁樣係幫助本書嘅推廣嘅。係，如果佢有機會出第2版，我都會強烈建議佢加多少少文字嘅描述。係啊，咁會對本書有幫助。係，同埋我都噏多兩句啦。佢呢本書應該係屬於叫靈異嘢啊嘛。咁我覺得其實佢入邊就恐怖嘅。咁如果佢話係靈異嘅話咧，咁如果係恐怖向啊咁樣，可以再重口味啲都唔怕嘅，我覺得。我驚係都係講文我驚即係重嘢。係，唔係㗎，上年嗰本乜鬼嘢啊？條橋唔通嗰本咧？哦，靈幻異界，靈幻異界都畫到好重口味㗎，有甩頭啊，分開幾橛啊咁樣㗎嘛。咁我覺得都唔怕嘅咁樣睇，但係可能佢係諗住老少咸宜，咁就費事太激進咁樣咯嚇。好，咁你講晒啦，係中游講咗啦。咁我排名就係路製第6，三腳第7，跟住失敗呢我第8，小王快跑第9，呢番呢第10。但係先至聲明啊，其實雖然護級組11至15位，但係11至13位咧，其實同第10位相差唔遠嘅。係嗱，咁我就由11開始講啦，11、12、13、14、15咁樣講啦，咁就即係嗰個最尾嗰本就係金草莓啦咁樣。好，咁我11咧就係呢番咧，咁我同老馮其實掉少少位嘅啫咁樣。咁我覺得呢本係咩問題會跌落去護級咧？就係佢個前設冇講清楚，因為我係即係大家知道我係中意尋根究底，我要知道晒清楚晒所有嘅嘢嘅人。因為嗱，佢就係佢話主角要攞嚿石去永恆地，咁點解要攞呢嚿石去永恆地先？咁去到永恆地會得到啲乜嘢先？同埋就係邊個話俾你聽？去永恆地需要嗰嚿石帶到過去先，就即係冇咗個動機，同埋冇人知道究竟到咗永恆地之後會到啲乜嘢嚇。咁但係佢有個有趣嘅地方嘅，就係成個故事得一個人嘅啫，就係佢自己。嚇，不論係精靈啦，現在嘅自己啦，過去嘅自己啦，未來嘅自己啦，木頭人啦，甚至乎係嗰個叫做唔係有嗰定律啦，嗰隻小精靈應該唔係佢嘅，即係偷石嗰個。偷石呢個即係佢嗰個啊？呢個嗰個唔係佢仲有個配角嘅，有嗰個唔係嚇。咁係幾有趣嘅，因為阿老風曾經同我介紹介紹過一部電影叫做《超時空攔截》啊嘛，咁樣即係同 exactly 係一樣嘅咁樣。咁呢個係幾過癮嘅，咁就唯一就係佢呢一個問題，我覺得佢個故事唔完整咯，所以我就排咗佢喺護級咯。咁但係其實佢同18同19、8啦嘅差唔多嘅啫。即係可能即係爭1、2分嘅啫，可能差。係啊，就係嗰個前設咯。即係如果你有個前設，呢個世界入邊有個永恆地，咁永恆地入邊係有啲乜，咁點樣先至入去咧？就需要你要去到嗰個湖入邊會有嗰個叫乜石啦咁樣，將個乜石帶到永恆地咧，你就可以入到去呢個開心境界入邊，可以有開心，可能乜。咁我覺得你個故事咁就會有圓滿咗個故事，咁你先至。我先至會明你有個動機要做呢樣嘢，要去嗰個地方啊嘛。其實甚至乎都唔需要加好多，即係喺呢個佢行嘅過程一開頭咧，加個內心獨白。我追尋永恆之地，
我希望喺永恆之夜得到乜嘢？可能只要用幾百嘅內心獨白咧，交代一件事就 O K 嘅。係啦，咁如果係佢我成件事如果知道晒你個故事係完整嘅話咧，佢會升翻上去中游嘅咁樣，係呢一個咯咁樣。好，跟住我嘅12就係魔法少女，係。咁其實佢入邊啲畫風都日系嘅，同埋佢入邊都乾淨清楚睇到嘅。咁但係點解都會跌落去護級咧咁樣？咁但係其實8、9、10、11咧，我覺得其實我心目中其實好緊湊嘅啫咁樣。咁就係因為佢入邊真係平淡咗啲。佢用咗一啲可能係中學同學嗰啲日事啊，校園嘅路背景，路過嘅嘢啊，咁樣去交代佢嘅故事。佢係連住嘅，即係雖然好似嗰幾件事同主線無關，但係佢其實係扣住嘅。咁但係因為佢噏嘅嘢始終都係太平面，咁即係對我啲中意官能刺激、零薄龍嗰啲咧，咁就冇乜特別咁樣。咁同埋佢雖然乾淨，但係佢都係黑白啦咁樣嚇。咁但係佢係啦，但係佢有啲譬如呢啲咧，咁成版就係一個公仔咁樣咧。咁我個人認為佢有少少取巧咗嘅，咁呢個我就扣咗啲分咯咁樣嚇。咁但係其實佢入邊啲元素都有趣嘅，咁即係我要儲夠啲功德啊，咁啊嗰啲呢個設定都 OK 嘅咁樣，即係好。咁跟住12、13嗱13就係小王快跑，呢個可能同老鳳呢個會比較相差大啲。點解我會排到咁低咧？佢入邊我知道個女仔做乜，但係我可能唔熟個作者佢本身嗰個性格嗰方面啦，咁樣我唔知佢想帶咩信息俾我，即係個女仔暑假啦，佢跟佢阿媽翻工唔可以離開呢個大廈，咁我明啦咁樣。但係佢遇到嘅嘢我明啦，我明佢哋講咩，但係咩意思我 get 唔到。同埋咁呢個女仔嘅故事，咁其實同我個人認為啦嚇，同呢個叫做小王其實就唔係好拉啦喎。其實連結係清潔阿嬸喎，我覺得係佢哋都試過喺同一個單位嗰度，即係一個喺度食零食，一個瞓覺。咁其實佢應該喺同一個辦公室嗰度，一個喺度打燈，一個喺度做嘢咯。同埋我覺得有一個問題嘅就係阿小王唔知佢係唔識講嘢啊，定係唔講嘢啦，定係佢嘅設定就係負責收 order 做嘢寫速，即係負責做。咁佢都唔會有時間思考嘅，講其他嘢嘅。其實我唔理解，咁其實佢係人啊定係狗咧？做到成隻狗嘅人，咁我就覺得又好奇怪啦。係將個角色咧語物化，因為通常啲人其實佢係人嚟嘅，但係做咗隻狗咁樣。係啦，咁樣。因為香港有個專有名詞咯，做成隻狗咁啊。係。所以佢係應該用呢個食字風格去演繹呢個做成隻狗嘅寫速。嗱，咁老鳳都睇得明啦。咁老鳳都曾經撐過我嘅就係我睇唔明本書，唔係我嘅責任啊嘛。而最重要呢個都唔係我講嘅，係邊個講嘅？係龍哥講嘅，係啦，係作者係有責任令到我睇得明你本嘢啊嘛。咁你本嘢咁深，咁我睇唔明，咁我冇可能會俾好高分你咯咁樣。咁但係我唯一係 buy 嘅咧就係佢嗰個線裝咯。咁我可以擘開本書嚟睇咁樣。呢個我係加咗好多嘅。如果唔係嘅話咧，佢應該要同跟住嗰兩本困噶啦咁樣。咁啊，你老鳳其實都講咗好多呢個啦，咁我就唔複述啦。好，跟住就係14就係追星狗，咁其實應該都好熱門啦咁樣。咁點解追星狗會係排第14咧？咁樣就係因為佢入邊本書即係太多硬傷，即係我唔評佢個故事先，我唔評佢個畫風先，我就係評佢嘅硬傷係咩咧？佢出印刷係啦，藍色呢啲咧好蒙啊，係啦，因為就同一隻色調咧，如果你用雪白書紙、報紙書紙或者日漫書紙，甚至乎係粉紙咧，出嚟嘅效果係有分別。係啊，如果你話想單色嘅話咧，我覺得你用翻啲 sharp 少少嘅，用翻啲可能橙色啊、黃色啊咁樣，會令到我容易睇到啊。佢而家咧就係你藍色本身，甚至乎咧，如果你我哋今屆有另一款咧，其實都係單色，同埋佢啲紙質係一樣嘅。係啊，你紫色已經睇到，即係睇得舒服啲。你藍色咧，你係
模糊咗你自己嘅畫。第二就係佢入邊有其實係海量嘅字啊，不論係旁白啦、對白啦咁樣。咁佢太多啦，反而係阻礙咗個閱讀，同埋就係佢嗰個對話框咧，佢唔識調節啊。係啦，甚至佢因為佢有啲譬如佢得一兩個字啦，呢啲得兩個字佢都係咁大個框。咁呢樣嘢我唔會即係唔會插佢嘅，我會歸咎係佢係冇呢一個出版經驗咯。嗱，呢啲又係咁樣，就3隻字大，但係同上面個框係一樣嘅。咁呢我補充翻啦，因為我有用啲排版 Apps 咧，其實排版 Apps 通常會有即係有啲圓形框啊、正方形框出去嘅。咁你落啲框嘅時候咧，其實咧調節個 size 嘅。係啦，其實呢一個係絕對可以解決得到嘅。咁佢就係忽略咗定係點樣？佢係冇出版經驗咯，歸咎佢。咁就呢樣嘢就希望佢吸收今次經驗。或者可能佢起字嘅時候排版唔係嗰個起字嗰個負責教。咁我起完字之後，咁啊當你起字，咁你只係起完字，咁我負責到排版嘅，咁你冇特別我打我全部都係用嗰個框。係啊。咁所以呢個就會係排喺尾啦咁樣。同埋，sorry，同埋佢嘅故事都冇乜起伏啊！因為最主要睇唔到，係啊，追星好似幾多人中意，咁可能我年紀大，我睇唔清入邊啲嘢啦。因為其實最主要進仔有陣時係睇唔到個畫面，係啊，個畫面其實好難了解個古仔嘅。同埋佢字太多得滯咧，會有啲閱讀疲勞啦咁樣，同埋個人口味啦。咁佢呢本書講關於追星啦，咁我從來都冇接觸過呢樣嘢嘅，咁我有啲都其實係睇得唔係好投入嘅，因為追星究竟係個流程係點？一班追星人嘅一般嘅軍單位係點？咁其實我係完全唔知嘅，咁我睇完都一頭霧水嘅，所以就咁樣。好，咁跟住15就大熱啦，咁就係無人啦，咁係啊，售價係港幣100，係啦，係咁多本入邊最貴嘅一本嚟嘅。咁唯一係可取嘅咧就係佢線裝咯。咁但係佢嘅線裝咁都係彌補唔到我喺佢心目中入邊嗰個，喺我心目中係一個毀滅性嘅衝擊。係，多謝阿 Jack，多謝。喂，阿神木，喂，有人課金俾我哋喎，係我話嚇。咁點解我個係叫毀滅性嘅打擊咧？就係我唔知你呢本書講乜。不論係每一個章節咧，佢有個衣食住行4個章節啦，咁樣。咁我都唔知你嘅衣食住行，因為佢唔連貫㗎。佢食行住衣又得，係嘛？總之你呢4個 chapter 調轉係完全係冇乜影響嘅，因為4個係斷開㗎嘛。因為佢話隔幾年之後遇到啲乜嘢，隔幾年遇到啲乜嘢。咁同埋佢開頭就話係由貓飼養翻人，但係其實我睇咗呢。我完全唔覺得貓點樣去照顧翻個人類咯，我就完全 get 唔到啦。同埋就係佢完全本書入邊就冇邏輯嘅，咁入邊講咩我真係唔知啦。邏輯又冇啦，去到最尾就超越埋生死，即係死完又復活，復活又死。咁我覺得如果呢本書你可以講到咁嘅話咧，咁你講乜都得㗎喎。咁如果講乜都得嘅話，咁你一本書一個故事你完全唔理邏輯，咁我接受唔到咯。仲要你唔講邏輯嘅環境之下，我都唔知你講乜，係咪？畫工唔好講啦，咁我唔識啦。呢啲畫風可能喺歐美佢哋係好中意嘅，咁我唔知，因為我覺得佢有少少似係麗啊，或者係閃耀的時光啊，閃耀的時光啊，佢嗰啲畫風咁樣嘅。喂，但即係同樣係講古仔，閃耀的時光起碼有主線任務俾你睇，係同埋佢有彩色，咁呢個就係。麗雖然係英文對白，但係其實佢都有主線任務。雖然個主線任務就有啲奇怪我呢個我完全睇唔到佢個主線任務係咩咯。係啊，簡單一本都冇邏輯啊。咁其實簡單啲故事，任何嘢都無論電影、電視嘅都通常都有主線任務、主線嘅劇情。咁但係其實佢中間入面講嘅其實同個主線劇情有咩關係？純粹講佢衣食住行，咁冇起承轉合冇成嘅話咧，其實你可能有追看習慣嘅。係。咁所以冇辦法啦，咁就甘草妹就大熱勝出。係好，跟住到老房。好，咁我睇翻我個排名先吓。好，第11位就係魔法少女，第12位小妹蘇食，蘇知道係第13位御雲姐。哇！呢個同你排名最大，竟然係啊！但唔好講笑，我聽有啲韓國人都評價唔好。
竟然係跟即係第14位唔想講第嗰兩半㗎啦。係啦，好咁樣咧，嚟好，咁啊，由第11位開始講起啦。嗱，魔法少女本身嗱，對我嚟講啊，佢係日漫風格兼夾少女係啦。咁好講校園欺凌，雖然我經歷過、處理過，但係通常係校園欺凌，通常就用拳頭解決嘅。我哋從來都唔當啲欺凌係咩回事，你咪欺凌我咯。轉個睇下邊個瞓低啫嘛。所以對我嚟講，即係我哋經歷嗰個年代咧，我哋從來都唔介意人欺凌，睇下轉頭邊個瞓低啫嘛，係咪先？唔係，同埋男嘅欺凌同女嘅欺凌係唔同嘅，女就可能係會多數都係叫做咩啊？言語攻擊啦，同埋就係用杯葛呢啲咯，即係我哋唔同你玩嗰啲咁樣。咁其實當人哋瞓低之後，個個瞓低咗，佢哋咪杯葛我咯，不過你咪杯葛我咯，我咪坐啲原話俾啫嘛。即係呢一個，因為我係男性同女性嘅分別啊。係。咁而當然啦，即係呢一個係我哋投入唔到，但其實故事都 OK，因為都係一個成長過程。但係略嫌就太過日漫係，即係日漫味道嘅。因為我嘅筆記嗰度啦，咁其實本身校園欺凌，咁佢就用一個魔法當一外掛咁嘅形式去處理，但係一開頭佢就太似嗰個咩飛天少女豬事精嗰個設定嘅，係啦，就係有一個叫做原本係隻豬，同埋嗰隻貓定乜鬼嘢，咁呢一度都係隻貓，係啦，都係要你有任務，咁完成咗就會有啲豬俾你功德噶嘛，累積到咁上下就完成咗個主線任務咁上下啦。其實因為太重嗰個日漫味嘅，呢一度我會扣咗少分，因為太重，太過美少女戰士嗰個風格，豬事丁，豬事丁係啦，太似啦，所以故事係略嫌扣少分嘅。但係因為佢講係人嘅成長，我 buy 嘅。係啦，呢個成長嗰 part 係令到我加翻分，如果唔係會降低1至2個級數。咁至於畫工，因為日漫係啦，咁亦都太少女，即係唔夠我哋即係一向硬邦邦啊光陽味，即係睇落去可能唔係太慣。但係同樣係女性畫家風格嚟講咧，佢比起少妹蘇飾同埋另一本追星狗咧，畫風上邊雖然夠光陽，但係起碼中規中矩，睇得清楚，睇得明。咁睇得清楚，其實已經係合格嘅，因為最雜嘅睇唔清楚。係啦，至於技巧，其實都係有改進空間嘅，係啦。不過總體嚟講，雖然有改進空間，但係其實評分都唔差嘅。技巧方面嚟講，起碼佢適當嘅時候會用翻少少夢幻性質去演繹嗰啲少女系嘅感想啊理解。而誠意度唯一有少少可惜啦，如果佢係彩色嘅話咧，可以加翻多啲分嘅。不過佢另外後面亦都有少少嗰啲編輯啊，嗰啲人嘅啲文字，咁等大家睇完本書都會容易啲理解啦，感受到佢製作過程嘅付出。係啦，即係話佢除咗一個故事同你互相交流之外，你喺個文字你都會交流到佢嘅誠意啦，或者佢想講啲咩嘢，係啦，或者佢中間付出咗幾多，你即係話讀者睇完啲文字咧 feel 到佢嘅誠意，佢嘅諗法呢方面，響有部分作品嚟講咧係要值得學習。係啦，咁另外排第12位咧就小妹蘇飾。咁小妹蘇飾阿俊姐都講咗好多嘅，咁我歸咎於一樣嘢啦，佢講到一個大命題，但係呢個大命題用啲好簡單方法演繹就解決咗啦。如果係咁樣，倒不如條橋唔好話佢穿越咗係蘇飾嗰邊嘅人，直接話穿越咗去皇宮，佢直接影響個皇帝，直接去講會唔會更加容易啲解決呢件事咧？會係，所以其實佢一開頭 set 條大橋咧，係我覺得有少少蠢咗嘅。即係我唔係話漫畫家或者可能佢諗啊，就諗得件事太簡單，但係去到啲朝綱嘅嘢、政治層面嘅嘢咧，你只係憑一個電話嘅 AI 程式模擬啊，死鬼皇帝講幾句説話就解決件事咧，我覺得就真係太簡單太難。你倒不如一開頭唔好講個咁大嘅命題要拯救蘇飾，又或者你用啲直接啲嘅方法解決呢件事，可能仲簡單。而家你用一個好簡單嘅嘢去解決一個好大嘅問題，但睇落去真係說服到老風呢件事就可以用呢個方式解決，係真係流咯，係好流嘅，呢個我同意嘅呢個。係其實因為就係可以好簡單解決，就係你直接穿越咗去皇宮，皇宮見你從天而降，當你神人咁拜，你講乜？佢信，尤其以前係封建時代，好相信君權神授。如果天上突然間出現個仙女憑空爆出嚟，咁入面覺得你係仙女，你係七仙女下凡啊，唔知咩仙女下凡，你講乜啊，佢都信乜，咁啊件事咪容易解決咯。而家你用一個係冇說服你嘅方法去解決呢件事，失敗咗。係，畫工
都叫做清楚乾淨。咁亦都要講翻嘅，喺咁多本女性漫畫家嘅作品嚟講咧，佢有個優點就係彩色人，彩色係係啦，彩色亦都加分嘅，係啦。所以總體嚟講，我俾個評語，今次表現未盡人意，不過亦都希望佢繼續努力。係啦，佢係有少少嘢諗唔通，或者係用啲蠢咗嘅方法解決處嘅。理得唔好啦，有啲係啦位，其實佢可以做得更加好嘅，不過係今次我係經驗唔夠啦，或者係唔知個劇本邊個鬥出嚟啦。鬥劇本嗰個其實就劇本冇劇本嘅作者主筆，咁我相信小妹係可能佢個思維諗唔到一件簡單啲方法去解決呢件事，唔係佢用真係用好簡單嘅方法解決，同埋一個電話可以捱到咁多日，佢穿咗好耐喎。佢有一格交代佢有穿越嘅時候帶埋個尿袋嘅，但係佢好似間唔中都要開住電話打機喎。係啊，咁打機好食電㗎喎，冇當我唔知喎。知啊，可能佢嗰個充電寶可以有幾萬毫安咧，唔係有幾十萬毫安咧，可能啊，所以其實佢應該將呢個故事嘅發生時間咧濃縮為好短嘅時間，直接喺皇宮。譬如當初皇帝即係未見到嘅時間，佢已經喺度考慮緊知點做。其實唔使㗎，你完全你唔好話佢攞部電話嚟打機咪得咯。我真係好有急事嘅時候先會開嚟用，係嘛？咁咪可以用好耐咯。你話久唔久得閒出嚟打10分鐘喎？打機點知打10分鐘啊？咁你點可以說服到大家你部電話經過咁長時間都仲有電咧？咁樣係，所以係劇本要打鬥咯，係要執一執嘅呢個。係啊。好，不過第13個《雨雲者》哦其實有啲落差嘅，因為我原本對本書都叫做有啲期待，因為好似喺某啲介紹係引用咗明朝天體6年嗰單神秘事件嘅。係，但係我覺得其實本書其實基本上同嗰個內容咧就冇乜拉楞嘅，只係阿師傅應該係天體6年降落咗地球，然後做咗地球嘅守衛者，但係而家今世就要培養個新人接替自己退休嘅問題。係咁但係其實唔算好提得好多新舊交替嘅情況，而本身新主角應該要講佢成長，要講佢經歷，即係點樣由一個實習生啦，慢慢變成獨當一面。咁呢個過程其實描寫唔係好到肉，我感受唔到佢因為有承受咗壓力，佢要點樣去克服個逆境，去面對自己，終於繼承咗師傅嘅遺志，無負其他人嘅信任，頂天立地。咁如果係咁樣講到好熱血就 O K 嘅，但係俾唔到嗰個熱血感，純粹係好似美國超級英雄嘅電影咁樣鳩打一場。係啦，就唔見到超級英雄啊，譬如美國隊長點樣成長啊，鋼鐵奇俠點樣成長，但嗰度冇咗，所以純粹個畫面好睇嘅啫，但係會話好有對我嚟講啊，會有好有吸引，因為佢俾唔到我嗰啲成長啊。事實上，好多英雄本身一開頭都係寂寂無名之輩，唔會一開頭有人就名動江湖嘅先，一定係有過程。但係而家呢一度你俾唔到個過程，俾唔到個感受，佢係一步一步行上嚟。冇，即係或者可能有，但我感受唔深刻，所以佢純粹畫面好似好勁，但係故事吸引唔到我咯，我只咁講。係呢個就係我同老馮今屆即係最大嘅分別啦。呢個應該我同佢相差10位咗，我同阿俊姐個排名你第幾13啊？係啊，13、12、11、19、17，爭我8位，係即係呢個係喺呢個最多咯。係跟住呢兩個就應該都係啦，走唔甩噶啦。點啊？呢個係呢個點講啊？呢個14係嗱14位講真嘅，我比俊仔睇得多少少，深入少少，因為我視力比較好啲。咁而事實上啦，佢我睇其他書咧，其實睇好短時間。阿俊仔去廁所一段時間已經睇完單車踩得快噶啦。咁呢本追星狗我應該睇多咗，起碼3倍時間。咁我唔係話佢啲畫唔靚，因為我評估唔到，因為我睇唔到。係啊，其實亦都好老實。如果用呢個印刷效果，我唔係針對個漫畫家，即係話針對個印刷效果。就算你揾馬榮成、邱福龍、黃玉郎、上官小寶、畢加索咩人都好咧，都炒噶啦，睇唔到啊，因為係啊，即係大家試諗下，如果你去考會考，你揸住支筆係冇色嘅話咧，點算好啊？你寫唔出嚟都係冇分啊。係啊，就算你點答都冇分，你照住個標準答案答咧都冇用嘅，睇唔到，即係睇唔到係硬傷嚟嘅。而入面咧，其實佢
一開頭已經刻意講咗一件好關鍵嘅事，就係火流星。咁火流星唔知點解去到故事發生嘅時候，令到主角同其中一個被追星嘅角色咧交換身體。咁至於點解咧，其實冇嘅，冇交代嘅。嗱，或者可能有交代我睇唔到。總之就係有件事發生咗，然後我同正正交換嘅身份係啦。咁以女性角度嚟講咧，可能即係中意睇啲追星，或者可能佢哋本身有追星習慣，即係好似嗰個咩 Viva 嗰啲 Viva 係冇錯。所以其實佢哋就可能投入感高啲，但係因為我哋從來都冇追星習慣啦，其實我就唔係太投入嘅。不過因為佢有交換身體情節，我睇嘅時候都會期待緊會唔會有一啲科學解釋啊、厄爾尼諾啊、斗轉星移啊、磁場轉動嘅原因導致交換。不過好似睇到最後好似冇乜點肯定。總之火流星經過就交換咗咯，但唔知點解其他個70億人就冇嘅。係咁因為冇個邏輯，或者我睇唔到個邏輯，可能佢有講嘅，但係可能我睇唔到。因為有啲位置咧，其實我都有啲拗頭嘅，因為我開頭睇嘅時候都已經覺得有啲明白，因為好似係嗱，譬如呢個佢冇寫頁數，其中一頁咧佢係有一格兩格係有文字嘅，但係有啲好明顯啦，黑色字應該係對白框嚟嘅，但係對白框係全部填黑晒。咁究竟佢係落對白框嘅時候落漏咗啊？定係佢係想用一啲意識流代表？有人同佢講嘢，佢係啦，佢無心聽你哋講嘅嘢。係，因為如果全部黑色對白框都係冇字咧，冇問題嘅。但係隔離呢一頁，男主角收到個 WhatsApp 咁上下嘢啦，又係黑框嚟嘅，好似連登仔嘅留言。係啦，咁佢都係黑色對白框係有字嘅。咁至於係啲咩字咧，就其實我都唔好睇得清楚，淨係覺唔好意思太黑睇到。見到有啲字係啦，我淨係見到啲字嘅，係啦。唔知咩係咪樂壇已死？咁如果全部黑色框都冇字嘅話咧，咁處理就會簡單啲。但係一啲黑色框有字，框冇字咧，我就真係唔知你係落漏咗，定係你刻意用呢個效果。當然，如果你後面如有啲文，即係有啲注解啊，或者專欄講翻你嘅創作心得啊、心路歷程嘅話咧，咁對於廣大讀者都會再容易理解嘅。但係冇，咁呢個就真係都幾難搞下。即係你要我評個古仔咧，我極其量都係講到頭先火流星嘅原因導致到磁場轉動啊、斗轉星移啊、咩溫室效應如此好多，但係點解我解釋唔到嘅，好老實。咁另外啦，其實漫畫畫工方面咧，其實都企理是正嘅，有啲啊，其實唔差嘅。不過佢最大問題就係揀錯個色調咯。如果佢唔用呢個色調咧，其實爭好遠。係。所以亦都係寄語啦，即係一啲出版者或者係將會出版嘅人啦，甚至乎岑先生，如果你識嘅話咧，咁啊袋錢落你袋啦。出本書穩陣啲，最好做一個試版影印出嚟睇下咩效果。咁因為唔同嘅紙質，同樣嘅色咧，都會濕啲同埋沉啲嘅，咁樣係最穩陣嘅。我相信其實做漏咗呢一個試版嘅效果。如果佢試咗見到咁嘅款咧，照道應該唔會出或者會轉嘅。係啦，所以呢一個無論係呢個製作團隊啦，或者係以後其他出版社，甚至我哋第日自己會出咧，我都會避免做呢啲咁嘅版嘅。係，唔係呢？咁呢本攞嚟做sample 咯，咁樣攞嚟對一對，我哋有冇犯呢啲錯誤咁樣？係，而事實上啦，其實即係其他書我哋都會吸收唔同經驗嘅教訓。正如阿寶話齋，雖然有99.99% 會重複犯錯，譬如神木之前喺港漫兄弟幫犯嘅錯誤，跟住又喺我哋嗰度犯啦。係啦，證明咗阿寶講嘅係真理嚟嘅。係啦，人類重複犯錯。係啦，不過有啲聰明嘅，或者叫做有反省能力嘅話咧，就會喺人哋嘅錯誤吸收教訓，唔好重蹈佢嘅覆轍。咁呢個係蠢嘅人咯，冇辦法。咁希望係咪叫夢田啊？佢係sorry 啊，佢追星狗係追星狗係咪叫夢田啊？最尾呢邊話阿超啊，係阿蕭好似叫阿蕭，唔係阿蕭係小王係咩？最後乜嘢冇啊？等我嚟，你眼唔好啊？你眼又好。小雲啊，唔係小雲，超啊 ，CHELL 啊，即係唔識讀。係啦，咁希望佢唔好介意。呢一個書今次嚟講真係唔合格嘅。而呢個唔合格，其實你可以避免，就係做翻好嘅日效果。係啦，咁我唔係即係我唔，其實我唔想屌你嘅，講真嘢講，我真係亦都唔係屌你，即係希望你即係注重
唔同嘅環節，唔係淨係畫完就算嘅。係印刷效果，就算你話天花龍鳳、龍跨千山啊、雷霆霹靂震任務啊，之類咧，你印得唔好咧都冇用嘅。即係跟住嗰本就真係屌啦。咁我又唔覺得咧，因為我哋嘅層次唔夠，閱歷夠，仲有咩唔夠啊？叫咩啊？歷練唔夠。係啦，所以好遺憾冇人就完全鼓動唔到我咯。因為你一開頭講個時代背景，其實點解人會退化，貓會進化？咁可能喺特定嘅時空，一個平行宇宙，你話人會進化，貓會進化，人會退化，貓會進化係冇問題嘅。講真，呢個係事實。但係呢一方面嚟講啊，你任何故事通常都有個主線任務、主線劇情。A 做啲咩？譬如可能咁樣王家衛以前拍猛鬼大廈嗰啲之前都有主線任務，就係要消滅女鬼啊嘛。但係唔好話說呢個故事其實就我睇唔到咩主線任務啦。同埋如果你話係無人係以貓為主，咁如果假設我唔知佢心態點啦，你個 target 係貓奴做市場嘅話咧，你啲貓亦都唔吸引唔可愛，其實你做唔到用貓呢樣嘢做做即係做個賣點。係啊，因為你嘅貓就完全吸引咯。唔係我哋心目中嘅貓。曹總隻貓好過你好多。係啊，如果貓奴見到咁大隻貓咧，應該會扯晒旗嘅。唔係，其實喺日本好似日本有個地方賣一廣告，隻大貓咧 3D 嗰啲成喺個大廈度啊嘛，跳出嚟噶嘛。係啊，哇，嗰個都正啊。咁另外個後面嗱，佢有個無事實根據同埋假如無人製作成電影嘅，咁毫無疑問你個構想好宏大，但係好老實，就算拍成電影，個劇本講佢哋又係衣食住行，冇重點冇成冇主線任務嘅話，其實除非你係王家衛，好老實。毫無疑問，你嘅畫係好過個人風格，但係如果以漫畫嚟講咧，唔合格，真嘅。冇補充，我都唔知點補充，我都唔知佢講乜，我都唔知你講乜。係啊，係嘛？故事即係如果以我一向嘅評分啊，100分裏面起個40分嘅故事咧，你呢度40分1分都攞唔到。咁畫工即係可能佔30分，你嘅個人風格就打動唔到我嘅話咧，咁我30分都唔會俾得多你。咁故事技巧你都冇故事點表達故事技巧咧，咁我呢20分有。咁誠意度10分，唯一就接線裝可能你頂盡攞晒嗰10分。咁你嗰40分冇咗，其實已經基本上炒，因為30分剩翻嗰30分畫工，你冇可能攞30分嘅，除非你係馬榮成嘅啫。但係如果做得馬榮成，就唔需要參加當晚動力啦，係咪先？係。咁技巧你個故事同息息相關嘅，你嗰40分故事1分都攞唔到，啲故事技巧都唔會攞得高噶啦。係啦，即係頂盡只係攞30分畫工同埋10分誠意分嘅啫。咁畫工你唔會高得過馬榮成，誠意度誠意度咪10分咯。誠意度10分，我當你10分攞晒俾晒佢啦， 10分啫，俾晒佢啦，俾晒佢啦。係啊，都係10零分啫。係啦，咁同意嘅，阿常咧，阿常係啦，常咧，我希望魔法少女唔係追星狗，如果佢會出第2版嘅時候咧，真係要調節個色調嘅，因為佢死因唔係啲畫工差，唔係故事差，唔係製作者本身要做嘅嘢，而係佢出版印刷嘅過程出咗問題。係啊，好，咁嗱，去到爭標組啦。咁就我開始先啦，咁我就係由今次我就唔係1、2、3、4、5，係5、4、3、2、1咁樣上嘅。好，嗱，咁我嘅第5位咧就係《月雲者》啦，咁就同老鳳呢個今屆入邊最大落差就係呢一本啦。咁點解我會排斥珍寶組咧？因為其實我重複咗90幾次嘅啦，即係我中意啲官能刺激啊咁樣，呢本嘢係有嘅。咁已經即係啱我口味咧，咁其實已經係可以排前列啦咁樣。同埋佢入邊講嗰樣嘢，講傳承啊咁樣，咁我覺得都個故事都派到出嚟嘅。咁但係點解會去唔到3、2、1咧？就係其實佢入邊擺得太多嘢喺入邊啦。佢主角嘅師傅，甚至乎係師傅嘅師傅，佢都擺咗出嚟。跟住佢有個保姆。已經因為佢擺咗咁多嘢去咧，佢保姆嗰個篇幅已經唔多。跟住另外佢個女主角即係一個大波肥妹咁樣，完全直頭係冇發揮咁樣。我覺得呢兩個角色佢係完全嘥咗嘅，因為你話保衛地球即係多一個唔多，即係少一個都嫌少啊嘛，盡量多都好。因為其實佢都有表達到嘅，去到最尾最緊急嘅時候咧，阿保姆有立住
刀定槍我唔記得咗，好似係刀嚟嘅，立香立雙刀去保衛地球啦咁樣。我覺得女主角即係阿大波肥妹咧，都應該要做翻若干嘅嘢，即係俾翻啲氣氛佢啦。咁但係奈何因為入邊講嘅嘢太多啦，甚至乎係佢師傅就係佢嘅殺母仇人咁樣，即係呢啲太深層次啦。處嘅劇本嗰度啦，將某啲角色合拼咗咧，可能會簡單啲。係。咁同埋佢喺後邊都有後邊後記都有講，其實佢係連想劍聖嘅故事都想講埋嘅。其實我想睇嘅，我真係想睇，因為其實我覺得呢個故事個延伸性係夠嘅，同埋佢啲角色係吸引，佢個故事係可以繼續落去嘅。但係佢一開始其實已經講到最尾主角已經係變咗愚魂者，已經係究極體，應該係無敵噶啦咁樣。咁其實打後個故事係點行咧？其實我覺得可能要係話出前傳咁樣，可能係劍聖傳咁樣，先至再帶翻佢呢啲補完翻個故事俾佢。我覺得會好啲，甚至乎就係將佢拆開做兩個故事。劍聖個故事劍聖唔好提住，就講翻佢師傅點樣湊佢個仔，唔係點樣湊佢先。就濃縮翻喺個故事入邊，同埋就係點解去唔到爭標咧？就係、主角升 level， 即係開頭講佢能力不濟啊，保衛唔到地球啊，但係去到後尾點樣升級咧？純粹係爆發，即係可能係憤怒啊、咆哮啊、催谷啊，咁就可以做到一個叫做進化咧。嗱，我覺得就太中意啦，太中意嘅意思就即係即係點講咧？情緒演繹係啦，冇一個升呢嘅過程，可能譬如係修煉啊，或者係用一啲物品工具咁樣嚇，純粹就係、死咗師傅啊咁樣，跟住死咗個保姆受傷啊咁樣，即係咁樣就做咗一個。我俾個比喻啦，其實佢嘅情況似咩？就係阿吳範變超兒，係啦，但係吳範變超兒都有一個鋪排。首先就係阿悟空同佢響嗰間咩？即時光屋係啦，嗰度一個鋪排過程，然後到悟空同其他人講嘢，其實明明佢話自己唔夠師徒打，但係應該好有滿咩胸有成竹咁樣，係咁已經係一個鋪排，佢應該有啲嘢發現咗嘅，然之後再透過嗰個機械人嘅説話，令到阿吳範真係覺醒，再加埋成班龍珠嗰班契弟俾師徒仔打，係啦，咁所有前文後理見到範嘅爆發係理所當然，係合理好多嘅，同埋睇落去係你唔會覺得咁有純粹係一嗌就升級。咁其實阿吳範嗰個係有一個其實長期鋪排嘅咁樣，而且咧即係亦都講翻一啲我自己心得啦。咁其實86頁話少好似唔少，但係話多其實多，尤其是精裝書咧，未必好似薄裝書啲格數嘅。雖然佢格數都算密，但係因為精裝書即係 A5 size 或者係為 A4 size 啦，咁好多時佢都驚睇唔清楚咧，有時畫面盡量都會大格少少嘅。咁其實你160頁其實唔多嘅。有陣時好多人咧，佢以為出得多角色鋪排個古仔好結構好宏大咧，係好似好有 timing。但係其實第一件事先要考慮翻你本書嘅篇幅，唔好諗住出得人多就一定好嘅，係因為你個篇幅夠咧，你出20個角色，但係嗰20個角色你唔會有啲咩發揮噶嘛，你頂盡都係安排佢出現，介紹佢咩名，然後可能佢即係行行企企。尤其是經濟學話齋啦，咁任何嘢都係機會成本。機會成本建基於個資源有限制，有限，任何嘢都有限。唔單止我哋食飯嘅錢有限制，買書嘅錢有限，你出嘅頁數有限制嘅話咧，咁你就要取捨邊啲係需要留，邊啲剩。咁如果你出太多角色咧，就算你出咗都冇用㗎，因為你唔會有頁數去描寫佢嘅話，你出咗都係報警版嚟嘅啫。係啊，咁因為好似老空所講啦，有角色多，同埋每個角色都佢有佢自己嘅故事。而佢嘅故事係描寫係唔夠嘅，咁但係因為篇幅唔夠啦，變咗就係每樣講啲，變咗就係如果你想要完滿個故事嘅話咧，我諗可能要多320頁啦，係啦，要講翻，因為要講埋劍聖啊嘛，講埋師傅啊嘛，係嘛，仲要講埋男女主角啊、保姆啊嗰啲，你要完晒補完翻晒成個故事嗰啲，咁同埋甚至乎佢阿媽都要講噶，咁變咗就係篇幅所限到好多嘢都交代唔到啦，咁樣就純粹即係打一餐嗱，一餐其實係爽嘅嚇，同埋佢嗰個歷練啊、起承轉合咧，其實都取捨到，即係唔會話突然間即係起係去咗好耐，合就突然間得幾頁咁樣，佢都係節奏係 handle 得好嘅嚇，咁所以就第5好，咁跟住第4就係bonus 一封嘅 bonus 啦咁樣。
咁要重複嘅就係、我重複講嘅就係佢呢本其實故事結構好完整，起承轉合其實有晒。伏線係有喺入邊，亦都用得翻，每條伏線係有關嘅，係啦，即係唔會話起條伏線出嚟不了了之啊。去到喂86頁咯，去到150頁咯，嗱嗱收工啊咁樣，咁係冇嘅。佢如果你話講個節奏嘅話咧，即係起承轉合嗰個取捨節奏咧，我覺得佢好過《愚魂者》，因為佢入邊好似有好多角色咁樣，但係其實係背景角色嚟嘅啫。佢真正描寫就係主角啦，嗰隻狼啦，都係師傅啦，大師兄啦，同埋四大妖王啦，咁樣呢啲嘅啫咁樣。咁啊，四大妖王其實參與程度，係啦純粹搞個 get，係啦，都唔高嘅。係啦，佢係識分到主角啦、配角啦，同埋報警長啦咁樣。咁你變咗就係佢集中咗喺個故事入邊，完全係集中喺兩個角色嘅啫。其實嚴格嚟講啦，咁樣。咁我唯一我覺得有啲問題嘅咧，就係大師兄嗰方面啦，咁樣。咁劇透唔緊要啦，出咗咁耐。我覺得其實成本書最撚撲街、最撚乞人憎就係嗰個大師兄，但係反而大師兄冇俾人打身，或者係叫做有一個應有嘅懲罰。即係雖然有捉到佢監禁，但係如果你淨係監禁佢，我覺得呢個懲罰對佢係太輕啦。因為其實如果你講撲街，佢係最撲街，因為最乸嗰啲嘢咧，即係雖然唔係師傅做，亦都唔係師傅落 order，係佢自己係自動 get 晒做晒啲 dirty work 係佢做嘅，咁呢樣係最撚撲街，所以呢個嘢應該先至係最要收拾嘅，但係就輕輕帶過咗佢啦。咁呢度我覺得就真係爭啲。咁同埋就係都幫一封買廣告啦。咁佢係會有薄裝嘅，就會喺11月出啦。咁樣就會係 Bonus 嘅第二季啦。咁非常之期待佢嘅第二季啦。咁樣同埋喺度都同一封講，喂，嗰隻乳牛記得要俾翻啲氣氛佢啦，因為畫得非常之正啦。咁樣喺訪問嘅時候，你都中意畫呢啲嘅，咁希望升佢做第3女主角啦，或第2女主角啦，有2個嘛，係嘛？希望啦吓，咁就好嘅。跟住第3位同獎係蔣成道。咁啊，其實蔣成道，我覺得我都俾咗好高分佢噶啦，呢個。我諗如果你講分數嘅話咧，我俾80分以上噶啦。因為其實如果你講誠意分嘅話咧，如果你話誠意分即係無人攞誠意分10分嘅話咧，呢個我覺得佢嘅誠意分可以攞30分咯。因為你自己睇到，你160頁，佢畫緊260頁俾你，270頁俾你。因為就算你幾頁嘅話，講文能力咧都係資助你160頁嘅劇。係啊，86頁打後其實你係冇錢嘅。咁佢冇錢。咁其實正常就應該會刪減啲啦。咁你話如果想做一啲故事補完，可能多20頁、30頁，其實我覺得已經係即係補得好好啊。因為如果你再多嘅話，一嚟冇錢啦，二嚟就係你越畫得多，你頁數越多，變咗就係你嘅時間越少。咁變咗就係有機會你入邊嘅成品會質素會下降，係嘛？因為你要揀啊嘛，你要快啊嘛。但係佢冇，佢成本書都係好平穩嘅。即係你可能話佢係黑白咁樣，但係其實黑白反而係睇到作者嘅功力咯。我覺得有好有唔好啦咁樣，咁就夠熱血嘅故事圓滿。咁但係點解會去唔到話去到銀獎金獎咧？就係可能我即係中意啲官能刺激啊，打到 bling bling 啊嗰啲咁樣。咁呢個可能係我個人口味問題啦咁樣。同埋佢畫個女仔咧啲眼神咧，佢畫得好好嘅呢個咁所以都俾好高分佢啦，咁佢係銅獎啦。咁希望阿積因為我有見佢 Facebook 咧都話想再繼續出版啊，咁樣可能有其他題材，可能甚至乎係籃球啊，其他嗰啲咁樣。咁希望我會有見到佢其他作品，即係有可以同大家見面啦，咁樣同埋我都會支持佢嘅咁樣。好，咁啊故事結構完整啦，咁啊同埋都肯花篇幅去圓翻嗰個故事，咁係睇到我係睇到夠皮咯。因為有陣時可能睇 Bonus 可能100零頁咁樣過完咗，咦係可以爭少少咁睇完佢真係有個好嘅感覺，非常好。咁跟住銀獎咧就係白日夢手杖。咁嗱雖然佢入邊唔係話好即係我口味就譬如好似 Marvel 咁樣大堆頭大製作啊，即係打大餐。但係其實佢入邊講個故事咧，其實我係投入嘅，因為佢入邊有嗰啲故事玩具啊，或者係情景啊，我係有嘅。譬如去啲公園玩啊、秘密基地啊嗰啲，喂細個個有，即係呢樣嘢我係好投入嘅。同埋佢講嗰個感情咧，即係男男之間嗰個友情咧，我覺得係好有趣嘅。即係一個好好動，一個就好酷。
跟住你係一個冰山，我係一個火山，我用我嘅熱情融化咗你個冰，咁其實好觸動到我嘅。咁所以呢樣嘢就加到分啦，咁樣同埋去到最尾就係、大家都冇忘記，即係大家嘅約定啊，即係我見到你嗰個飛機啊，咁樣我個飛機你設計嘅飛機入邊有我嘅概念喺入邊啊，即係你冇忘記我啦，咁樣咁即係去到臨尾有一個叫做重逢啊，咁樣哇，即係呢個係 happy ending 中嘅 happy ending。咁冇咁誇張，佢有3個唔見咗。係啦，我又要講埋咧就係唯一唔夠 happy 嘅就係、喂，你5星戰隊爭3星喎，唔夠 happy， 即係雖然係已經好 happy， 係一個流晒眼淚嘅happy ending， 但係就唔係一個爆炸性嘅 happy ending 咯。如果加埋嘅話咧，就即係 perfect。係，因為如果係去到現場嘅時候，首先有人睇，喂 hello， 跟住女頒獎，跟住話唔單止你有邀請啊，我哋3個邀請咗獎嗰度，跟住見到佢幾個傾緊偈，然後個男二同男主個心情對望，係啦，跟住係5星合。哇！咁即係我嗰度可能加多1-2頁嘅，可以同阿葉 Sir 講啊，喂後邊嗰度喂，不如你補多1-2頁啦，嗰度其實都唔使補2頁，翻佢幾格就得㗎啦。係啦，補翻幾格，等5星戰隊，哇咁先係啊嘛。同埋就係佢有一本別冊咧，可以睇翻佢一啲譬如係冇用到嘅稿啦，同埋佢嗰啲設定啦咁樣係幾好睇嘅。我係幾中意睇，譬如係花絮啊，入邊佢啲製作啊咁樣，你會更加投入到啦。咁同埋佢有啲譬如佢故事前設啊、簡介啊、人物設定啊、嗰啲景啊咁樣，非常之可以補到個故事啦咁樣。即係雖然佢呢個故事應該都未必會有下一集啦咁樣，但係但係個故事世界設定啊、場景設定啊，其實已經係我諗都好圓滿㗎啦已經。好咁啊！金獎就係單車踩得快，一定有古怪啦咁樣。咁呢本書我除咗係即係睇得投入之外咧，佢入邊嗰個設定咧，我係中晒我啊！咁即係因為點解會中晒我咧？就我喺呢度就唔能夠透露太多啦，因為有啲問題嘅就唔能夠透露太多啦。咁嘅故事入邊咧就係個男主角喺一個喪屍世界入邊咧就重遇翻佢嘅以前個女朋友，咁大家知啦咁入邊嘅，但係佢入邊嗰個打鬥過程啊、官能刺激啊、嗰個緊張感啊、絕望感啊，係齊晒嘅。同埋去到最後雖然絕望，但係隱隱約約見到希望。係啦，譬如佢最尾主角自己都瀨咗嘢噶嘛，咁就佢突然間喺臨瀨嘢之前咧，咁佢就暈咗，跟住再醒翻嘅時候咧，就發現自己就冇瀨到嘢啦咁樣，咁喺側邊就見到個針筒，咁係咪打白粉好似黃小龍咁樣樣咧？咁唔知啦，咁樣就同埋有幾個問號啦，條女又唔見咗啦，咁佢就要發誓就要叫唔好發誓嘅話因為我醒咗啦，咁樣擔心佢嘅安危啦，我要揾翻我嘅 X 咁樣。其實為公為私啦，為公就係因為佢係一個製成品成功，係叫免疫，甚至乎解除咗個病毒。咁對於成個世界嚟講，世界未來就靠晒你啦。呢個係公。咁在私度，你有前途。咁你而家現任瓜咗，咁係咪我有機會先？而最重要喺一個劇情裏面，從來表示男主角從來冇忘記過前度。咁喺故事嘅尾段，無論在公在私咧，佢都有責任或者必須要揾翻前女友嘅。係啦，同埋佢。最糾結嗰一樣嘢就係你以前嘅女朋友要求你帶佢去揾翻佢現任嘅男朋友，即係每一個男人做呢個代入嘅時候，屌你老味個心，即係你做唔做得到？邊一個做得到咧？咁樣咁，但係足之本書嗰個主角就做得到，咁呢個就係我覺得我睇得好投入嘅地方咧。即係你知我成日都中意咗個簡單代入，如果我簡單代入咗落去，我會唔會咧？我而家答你唔到。我有可能會屌你老味推兜會裝唔撚制嘅咁樣，我有機會嘅。咁當然啦，我諗前提係你同個女朋友係咪和平分手先？如果你好似阿 Andy 咁，佢真係幾廿億嘅話咧，屌我係嘅，加一句俾佢啦。我係嘅咁樣咯，咁所以即係不論係緊張刺激啊，末日論啊，同埋即係佢嗰啲可能構圖分鏡啊嗰啲，即係因為阿志祥就冇辦法啦，佢呢啲動作場面就好拿手啦咁樣，同埋佢嗰個題材切入點、故事設定，即係中撚晒我啲屌任督二脈通撚晒咁，咁所以就今屆嘅金獎就係單車。咁其實我未睇單車之前，我係睇白日夢先。其實我覺得我係排佢第一嘅，跟住睇完佢之後就睇到呢本咧，就邊本好啲咧咁，跟住我就即係自己內心即係爭取完之後就出呢個結果啦咁樣。好，繼續老講。好，咁除咗御雲者之外咧，其他4本一樣嘅。係咁爭一本係咩咧？就送書人。
送書人就係排第5嘅。好，咁呢個係故事獎同埋金獎，即係獎項動力。講運動力嘅係好，蜂蜜第4，第3咧就係白日夢，第2係準程度，第1係單車踩得快啊。哎呀，竟然係一樣，係有啲係一樣噶，就算白日夢同埋準程度應該都係排名分別啫。係蜂蜜好似一樣。係方明真。好，咁送書人其實本身係一個都市嘅生活小品啦。咁開頭講一個疑似係女主角嘅角色咧，就留低本書，然後引阿男主角交去鐵路嘅嗰個咩中心？服務中心咁上下啦咯，，係啦。咁但係去到後尾，都唔係後尾，去到若干篇幅之後就交代原來嗰個女主角，後尾出現嗰個先係，其實都唔算係女主角。其實呢本書理論上淨係得一個主角，就係嗰個愛神。咁至於無論個男性角色同埋嗰個女性嘅服務員咧，其實都唔算主角，因為佢只係一個穿針引線交俾佢兩個啫。其實佢兩個嘅愛情故事啊，關係複雜嘅篇幅就唔多嘅，主要都係講嗰個負責做傳播控頭嗰個咧，點樣傳播俾佢兩個，點樣令到佢兩個入到去禁區射到波嘅啫。咁其實同嗰兩個角色其實關係唔大，所以我開頭都噏嗰係男主角，但諗下其實都唔算男主角。如果呢本書係個電影領銜主演就得一個啫，就係嗰個愛神。嗰兩個其實頂盡俾個名係主演嚟啫。係啦，即係好似許冠英佢個史先生一樣，佢雖然篇幅好多，但其實佢個故事佢只係負責執行嘅，真正鋪橋搭路嘅就係嗰個愛神。咁以呢一個劇情嚟講，如果你中意睇生活小品啊呢啲咧 OK 嘅，但係衝擊性就略嫌不足。當然佢入面因為講送書啦，就要加好多關於書嘅元素。呢方面其實同一般嘅生活都市小品最大分別啦，係而呢度亦都引用翻佢經常，都唔係經常，即係話佢有書，通常有用書簽浮的嗰啲啊，所以喺書嘅唔同頁數對應嘅位置都會有一啲唔同嘅特別印刷嘅書簽仔俾大家。呢一度見證到佢嘅誠意同心思，因為送書人為主，咁送書簽做周邊產品咧，其實啱啱好嘅，係啦，因為。話講你送嗰個周邊產品同本書嘅題目夾嘅話，就算人哋收咗，冇錯係收咗，但係硬係覺得有啲怪怪地，即係好似我食扒你俾咗對筷子，我好似拗拗你頭咯。但係佢送得恰如其分嘅 OK 嘅，係咁。但係即係故事節奏各方面雖然 OK，但係有少少嘢係扣分，令到佢冇辦法更上一層，就係用 AI。不過 AI 唔緊要嘅，但係你冇執一啲位置，因為本身講運動力啦。其實係容許用 AI 嘅，只要你寫明 AI 係用咩地方啊，或者係你個 AI 會唔會有版權嘅爭議嗱，只要你冇呢啲問題咧，用 AI 絕對冇問題嘅，因為時代進步咗啦。但係有其他人用 AI 咧，有陣時會執啲細節位，即係唔會出啲少少嘅甩漏啦。但係佢有啲甩漏就甩咗嘅，而最重要都唔止甩一次，甩兩次，應該唔止兩次，唔止兩次添。係啦，因為呢個地方我唔知喺邊度啦，係啦，佢啲站名我就未聽過嘅。係咪日本定咩？佢嘅格式就似日本嘅 JR 嘅鐵路，似，但係應該就唔係日本啦。咁我睇過啲鐵路嘅 AI 圖咧，應該似係九港鐵路嗰隻。因為九港鐵路啲站啊嗰啲成嘅，係啦。個站頭就似日本咯，同埋列車都係嘅。但係啲字就係繁體字同簡體字咯，咁就變咗就真係唔知佢嗰個架空事，即係架空世界喺邊度。如果全部係繁體字，全部簡體字，當係架空嘅地方啫。但係同一個地方，同一個服務中心，上兩頁嗰個服務中心係用繁體字嘅，隔兩頁轉咗簡體字，咁我覺得你就甩漏咯。係，因為既然你一個 AI 嘅場景，你可以用繁體字，另外用簡體字，點解你唔選一翻同一個地點嘅字體咧？即係呢一個，我覺得係少少嘅甩漏，雖然係影響你觀看嘅追看程度或者習慣，但係始終啦，即係殘體字或者喺某啲人心目中叫唔係簡體字，某啲人形容係殘體字啦。咁對於某啲讀者嚟講，其實係一定打折扣嘅，係啦。咁所以我建議，即係如果你無論邊個都好啦，用 AI 製成，即係生成圖片又好，或者 AI 唔知點樣改善啲圖片都好啦。出嘅圖片如果係有連貫性咧，最好都睇一睇會唔會有啲甩漏啊、穿分嘅地方。呢個雖然唔算話啲好嚴重嘅錯誤，但係可以避免嘅，盡量都要避免。係啦，呢一個係希望阿鄭志誠先生啦，有機會聽到老馮嘅廢話，咁希望下次嘅作品可以即係執翻啲小問題咯。係啊，即係個問題就好嚴重嘅，不過冇一定好過有嘅。係。好，至於第4位蜂蜜，咁大致又同俊仔差唔多。
咁其實另一個重點就係佢係講漫畫係少數啊全彩作品，呢度係要加分嘅，係啦。而頁數上就啱啱好揼冚啦，咁但係誠意度即係甜品嗰度咧係多咗少少嘢嘅，即係因為佢有成個團隊嘅即係感想又好，跟住一封自己嘅説話啦，同人即係可能自問自答講翻佢呢段時間即係大災難師之後嘅事啦。咁即係話讀者喺睇完一個咁緊湊刺激嘅電影之後咧，有少少可能電影花絮啊，即係搞笑場面啊甩流咁同大家分享下，跟住可能有一個導演嘅訪問、演員嘅訪問，即係主菜食完，臨收工仲有甜品，咁係過癮嘅。係啊，所以喺各方面嚟講咧，公密嘅分數咧係一個分數高嘅，因為多咗誠意嗰 part。係其他都有唔係話佢製作冇誠意，但係如果多咗一個甜品食下咧，就一定好過冇。係啊，即係有啲嘢撈埋啊，即係有啲即係有電視汁嗰啲意思咁樣，即係撈埋跟住就有前菜、係啦有湯、有主菜，跟住食埋甜品 perfect 啦，係嘛？係啦，我有錯。係好。跟住第三位發夢手杖，咁其實主要都係講。其實故事其實首尾呼應，一開頭講咗佢哋嘅將會相遇啦，然後回憶翻，咁其實都係一個幾好嘅倒敘手法，入尾跟住開翻個，即係開頭就係男主角一去開嘅，結尾就係男主角二去 close 嘅。係，其實好好啊呢個手法，即係睇爭啲啲咯，係啊啲啲。咁而頭先我都講咗最關鍵嘅重點，其實因為故事主線由始至終唔單止得叮當同大雄，咁啊技安。阿小夫同埋阿靜怡都有參與嘅話咧，咁係好係炒都安排佢動響度。雖然佢中間可以冇乜嘢作用嘅，但係動響度嘅話咧，你係圓滿咗呢個團隊。即係事實上咧，大家睇開嗰啲五星戰隊啊、叮當啊，個主線群角色最後一定要讀晒一齊先叫圓滿結束㗎嘛。而家就係有少少缺陷，係呢個缺陷係令到讀者。包括老風再睇完咧係啲可惜嘅，咁因為中間嘅過程，你哋五個係一齊經歷過、參與過、一齊喊過、一齊笑過，甚至乎阿班長俾人搣柴，咁即係話你哋五個係真係呢個感情呢個關係上付出咗嘅。咁既然去到最後，男主角 A 聯絡翻男主角 B，咁其實理論上應該有辦法聯絡埋其他三個，咁到最後其實加翻一頁或者幾格，佢哋相視言笑啊，喺呢個現場出現嘅話咧，其實係一個好完美嘅結局。但係只係爭一步嘅啫，係爭一步嘅啫。如果呢一步做埋嘅話咧，咁評價或者係個分數可能唔止呢個分數，可能會傷金獎㗎，我嘅係啊，係就漏咗呢樣，但係係好，跟住排名第二準程度，咁算係第一個誠意分咧，唔使講10分一定飽咗啦。係160頁嘅稿費，你出270頁，加多60俾我，食到嘔咁滯添。係咯，仲要係98蚊喎，冇記錯120蚊啊 sorry。係120蚊都抵嘅，對比你啦，你180啊！喂，你照除翻6毫紙一頁，6毫紙一頁喎，大佬唔知啊，冇啊，咩啊？270頁82蚊，4毫幾咋？唉，sorry 啊，哇，我覺得好即刻變咗阿積好廉價，你一頁稿只係值4毫紙，但係5毫啦，當你4毫半，係啦，好廉價真係，大佬。唉，咁而本身準程度有個賣點就係佢係一個以跳繩為故事嘅題材啦。咁呢個題材係新穎嘅。咁港漫就一定冇啦。咁其他地方有冇咧？我唔敢包，但係亦都好想聽。阿積好似話其他地方都未有過一跳繩做題材嘅故事嘅，佢有 Facebook 有講過。係啦，咁老實講啦，做第一個永遠都係輕香啲嘅，因為第一永遠第一。打個比喻，中華英雄銷量夠高，前無古人咯，但係冇人包以後會唔會有噶嘛？係，但係。次序上第一，永遠唔會有人搶得到你第一嘅地位，即係前無古人，你係做咗噶啦，係啦，後無來者冇人知，但係前無古人永遠搣唔到你，因為次序上第一係一定永遠都係第一嘅，係，所以呢一樣嘢咁啊喺話題上，講出嚟都勁啲，我係第一個做啊，係啦，成唔成功冇人知，但係起碼第一個呢樣嘢可以攞出嚟講啦，係啦，我係第一個以跳繩做題材嘅畫家，係啦，咁而且即係雖然跳繩唔係個個跳繩運動個個都識，但係喺故事嘅解說咧都係相當簡單同清楚，就算大家冇平時有睇開追開呢個跳繩運動都好啦，要了解並唔困難。而且佢亦都有個好貼心嘅安排，就係因為驚你唔知呢270歲講咩人啦，所以一開頭就用簡單4頁交代咗角色嘅設定，令到大家讀者睇嘅時候都知道，哦，原來呢個某啲唔關事喎，可以唔嚟。係因為好多時啲漫畫冇人知道佢前唔知佢戲份重唔重啊嘛。試過睇本漫畫第一期鋪個女性覺得好似好重要，啲第二期俾人整瓜咗。係啦，咁呢一度咁毫無疑問睇嘅時候，大家會理解出錯邊個係主角，邊個係配角，邊個係唔拉更嘅路人。
呢個係唔需要讀者花時間去。係啦，因為已經有前節睇晒。咁再加埋畫面上面啦，都表達到跳繩嗰啲動感啊各方面，即係話故事生命加分，畫工即係刺激感啊，動作場面都加分。咁技巧其實證明佢都花時間去處理跳繩，或者可能平時一個女跳開啦，係佢係觀察咗好多嘢，所以係幾分。咁無論佢都算係掌握到嘅。係啊，所以無論故事嘅生命程度啊、畫工嘅精細啊、咁啊表達嘅技巧，甚至乎誠意，咁我都揾唔到任何一樣嘢抽秤你。係啦。係所以其實甚至乎金獎都有能力去仲有我諗到，即係抽正佢係咩咧？故事入邊主角嘅阿媽又係釘咗嘅。咁如果你講 happy ending 咯，係齊腳咯。咁當然啦，咁點解佢輸俾單車睇一塊咧？喺我心目中咧就係、因為單車睇一塊承先啟後係有一個希望，但其實佢要贏嘅都贏晒㗎啦。咁贏咗之後，即係打完世少會、打世青杯、打世界盃就另一回事啦。但係起碼而家呢刻佢嘅任務其實佢圓滿完成咗㗎啦。但係呢個我補充少少啦。其實我覺得佢去到最尾個決賽咧，其實我覺得佢應該要輸。俾個叫做即係輸唔一定係 bad ending 噶嘛。係咁因為其實佢開頭已經贏咗好多，佢出邊嗰個跳繩嗰個咧已經有講佢係達到奧運級數㗎啦咁樣。咁你輸俾一個奧運級數嘅選手，其實唔係一個 bad 輸 ending。埋即係輸到最終係理所當然㗎嘛先。但係你贏埋一個奧運選手，喂，如果你想再行個故事，喂，會好困難咯，我覺得。你可能你留一條線，今次輸咗，下次再嚟過，係嘛？都得嘅啫。同埋就係即係佢有個約定嘅就係我贏咗嘅時候，個男主角就要出翻嚟跳繩啊嘛，復出啊嘛。咁可能就算我失敗咗，之前我第一集已經講過啦。雖然可能失敗咗，但係因為個男主角俾你感動到，雖然你失敗咗，但係我都出嚟跳翻，一樣得冇問題㗎。你接嘅啫嘛呢個。咁另外啦，後面都有少少甜品，即係啲感言啊，同埋佢嘅一啲睇法啦。係啦，其實呢一度都係俾大家有啲緩衝位嘅。係，同埋佢每一節後邊咧都有一頁咧啲少少故事咧係幾輕鬆嘅，好似譬如佢個主角細細個掂住咗件衫俾人笑，咁啊又變咗有陰影嘅。跟住佢喺個章入邊咧就係個時候咧阿女就串翻即唔係串嘅，提翻佢老豆。你老豆話你件衫掂住咗嚟着啊，跟住我老豆話唔係話你個洗水嘜突咗出嚟啊咁樣，跟住話唔係呢個係我朋友做嘅新款嚟嘅，而家係 fashion 啊咁樣。咁呢個係幾有趣嘅呢個喺譬如係睇完啲動作場面咁高嘅時候咧，有呢啲甜品戰一戰輕鬆翻啲咧，係好有趣嘅呢個。所以佢銀獎我覺得就各方面啦，咁就冇辦法可以扣佢分咯嚇，唯一係佢扣咗佢阿媽咯，佢媽釘咗，即係對我嚟講啊，即係唔夠 happy 咯。跟住單車踩得快。咁本身因為老粉都算係中意喪屍嘅相關題材嘅，無論係80分鐘又好，笑死人空間又好，或者活死人空間都好啦，係啦，我都中意睇嘅。係咁喪屍本身有一個先天嘅吸引力，咁而故事裏面咧，雖然係用個好似好老土嘅劇情，但係有啲新嘅演繹，所以舊中有新，新中有舊。呢一個世界大戰後嘅末日場景描寫咧係吸引。而入面男主角同前女友嘅冒險，雖然可能唔係個個代入到啦，咁我相信部分男性都達到嘅。咁當然如果前設佢係和平分手咧，應該冇問題；唔和平分手應該彩女有味。咁呢個我唔會差人住佢，因為我唔知道女主角以前係咩原因，我話唔定係男主角偷食所以分手咧。咁男主角抵死嘅，係啦，都冇人知。咁 anyway 點都好啦。呢本書最大吸引力就係刺激完之後，響一個極端嘅好似悲劇效果之下，突然間嚟一個劇情嘅大反轉，主角冇變食人怪，然之後透過一個針筒令佢幻想或者令讀者幻想會唔會呢個針筒就流傳住救世嘅希望。而最慘係即係無獨有幾年前都有本講慢動力關於喪屍嘅作品，零咩不死嘅，零不死係謝新龍演嗰本啦。嗱講即係如果講畫工嚟講，其實靈魂不死可能好過單車太快。即係以喪屍嘅嗰啲怪物，即係如果以喪屍嘅描繪啊，係啊，就可能係謝新龍易勁啲嘅，係啦。但係好遺憾，你本漫畫唔係畫集，呢本係漫畫，你要講故事嘅。係咁真係唔怕貨比貨，即係靈魂不死同單車踩快嘅話咧，單車踩快吊打咗靈魂不死，因為佢真係講清楚個圓滿嘅故事，而圓滿故事之餘留咗個伏筆，留咗個希望去行第二季。雖然佢行第二季冇人知，但係起碼呢個故事唔係 bad ending 之餘，有一個幻想嘅空間可延續嘅故事線咯。open ending 咯，係 happy 嘅 open ending 咯。咁我唔算話完 happy 嘅，總之一個未知嘅歷史，可能到最後揾到前女友就變咗食人怪咯，冇人知㗎。咁撚樣，冇人知㗎喎。撚大鑊。跟住亦都可以變咗食人怪之後，男主角諗辦法驅逐住食人怪。唔使，好簡單啫嘛。
佢而家咪打咗針嘅，咁主角咪變翻做人嘅，就係女主角變咗成怪，女主角咬撚咗佢，吸撚咗佢啲血，佢變撚翻人咯。未必得。咁得唔得啊？嗱，應該係咁樣，因為就算佢打咗針之後咧，只係話啲針係有咩效果，但係你啲血會唔會有呢個效果冇人知。但係起碼有樣嘢，照道理你身體入面應該有抗體，經過開發過程咧可能得嘅。咁如果假設一個可能性嘅，揾到前女友已經變咗食人怪，或者將會變食人怪，佢要求男主角殺佢，但係男主角猶豫不決，到最後幾乎遇襲嘅時候就制服咗食人怪，但係就諗辦法驅逐住佢，但係唔係玩你啲變態嘢啊！我明，我變態咩？黐線嘅你真係，屌嘢喪屍！咁佢係喪屍，得唔屌佢啦，一定變翻人先屌佢啦。係啦，你即係諗到我咁變態嘅咩？屌喪屍，黐線嘅真係。嗱，但係制服完佢之後，跟住就搭上去尋找幫助解決呢個問題，可能佢要揾一啲醫學團體嘅人去響佢身體抽抗體。其實老馮真係開咗個好好嘅啟示嘅，即係因為其實你講嗰個題目咧，其實有電影已經係拍咗噶啦，即係我係人，我女朋友變咗喪屍，咁我哋點樣相處啊？咁乜啦呢啲，其實已經有呢個電影喺度，即係已經係有過呢個故事。其實你咁樣行呢個故事，其實仲容易再行落去啊。同埋因為男主角自己經歷過，佢唔係絕望，佢知道其實仲有希望。正如三更亞玲一樣啫嘛。點解佢會覺得佢可以救翻佢老婆啊？因為佢原來佢以前佢都係佢老婆咁救佢啊嘛。係。只不過個電影嘅悲劇收場，但係呢個漫畫如果同樣行，因為佢自己經歷過幾乎變食人怪，佢知道一定有個解救嘅，所以佢要響呢個路程帶住隻食人怪，因為驚佢唔知去邊度嘛，帶住食人怪去尋求喺佢身體上面抽嘢做抗體。咁佢唔知道要花幾耐，但係佢堅信呢件事一定會 work，所以佢會堅持落去。如果你嗰塊渺無希望嘅嘢咧，你唔知點堅持，但係因為你見到你本身係有前設，你知道有呢個解決方法，所以你嗰個希望係實在，並唔係虛無縹緲。所以我講最難嘅係揾一個醫學嘅團體或者健全嘅醫學人士幫你抽血做抗體嘅啫。係。但係呢件事呢個材料喺你身上面咧，理論上就唔係問題嘅。係冇錯。所以其實有得搞。佢嘅故事係我哋同阿志祥 sell 下呢條橋，不如OK 嘅。係啊。話唔定可能佢已經有呢個諗法咧。嗱，講真，我唔知有冇同佢溝通過啦，但係呢個純粹係我睇完呢本書嘅諗法啦。係啦，咁所以嗱，準程度同單車踩得快嚟講咧，單車踩得有啲層面其實比唔上準程度，但係最後呢個結局個幻想空間太大，係啦，呢方面令到佢反吸準程度係，所以喺陸豐心目中，單車踩得快一定有古怪，係我心目中嘅金獎，準程度係銀獎，咁至於白日木手就係銅獎，至於無人咯，我係爛番茄。係冇錯，我就金獎就係單車踩得快啦，銀獎就係白日夢啦，銅獎就係準程度，爛番茄都係無人嘅，無人係大熱當選。係啦，咁喺往歷屆嚟講咧，今年我同俊仔嘅總評價咧大致上都似嘅，有幾個位都係同樣嘅名次，金獎就同一個啦，第4位同一個啦，第6位同一個啦，14、15係同一個啦。係啦，唯一最大分別就係異雲者咯嚇，咁啊你睇法唔同，係咯，係其實喺今屆其實少落差咯，前幾屆都多㗎，係，同埋以對上嗰幾屆咧，總會有啲去特貴嘅，啲200幾、300幾咁樣。係，咁今屆咧其實啲價錢就平均啲嘅。係，咁啊，可能因為有個幾屆嘅經驗啦，可能調一調低翻嗰個售價，咁啊有助嗰個銷量啦，咁樣。係，因為你反正有資助嘅，降低咗成本，甚至乎已經係冇蝕本嘅空間嘅話咧，咁你降低啲，希望吸引啲人入手，對你之後嘅作品都有幫助嘅。係啊。咁總結啦，咁其實有好多本咧都係誠意推介，大家值得購買支持嘅。咁好似我哋頭六位作品咧，咁我同送書人可能俊仔唔係太推介，但係我誠意推介嘅係單車踩得快啦、準程度啦、公力啦、白龍手杖、送書人無制都高度支持嘅。至於三腳小王快跑呢啲就可能中低度咧，睇下唔同人口味，可能會有分別嘅。係啦，咁如果大家中意向高難度挑戰嘅，咪試下無人咯。咁可能係我同老馮6年歷練唔夠，可能大家睇得明覺得好精彩咧，咁唔知啦嚇。咁無論如何點都啦，港漫動力4嘅總評節目都到此為止啦。但係無論你哋喺港漫動力4個得唔得到獎，或者我哋嘅評價點都好，都希望相關嘅團隊成員繼續努力，可以之後出版其他作品啦，或者係嗰啲延續嘅作品出嚟嘅。係，希望大家都一齊努力啦嚇。咁除咗第16個之外。好嗱，咁節目去到呢度啦，咁臨撇之前記得 like、追蹤、share、訂閱、課金、睇廣告。大家好，我係老馮。
相信大家都知道，我哋講慢傾咧，就俾一啲人惡意誤據，導致到我哋 ban 咗頻。咁我哋以前錄製嘅影片咧，經過連日嘅努力已經 down 晒落嚟啦。不過因為我哋嘅頻道係俾人移除咗啦，所以再出翻啲片咧係有一定程度嘅風險。為咗避免呢個麻煩，咁我哋商議之後咧，就會將部分影片作重製版本重新上載。而重製版本咧，我哋會有少少內容嘅調整，同埋亦都會有一啲相應嘅措施，避免俾人再度惡意檢舉嘅。喺度要再次感謝大家嘅支持，多謝各位。